就再一次咧就歡迎大家啦嚟到呢個講座。咁啊，我哋今日咧就主要咧用2個鐘嘅時間咧，就去多啲去分享咧有關即係個6A 嘅教育原則。咁啊，唔知道大家不如舉下手得唔得？即係如果你已經有聽過即係呢個6A 教育原則嘅，可唔可以都舉手啊？試下撳下個舉手掣得唔得咧？有人有手指公喎，OK，係有人都聽過咯喎。咁當然啦，就6A 教育原則咧，其實就我都覺得係值得，就算你曾經聽過咧，都值得重溫嘅因為我自己雖然即係叫做係受過訓練啦，咁但係咧，其實即係我覺得有啲時候唔好話即係做家長啊，其實做人咧都係一個即係終生學習嘅歷程嚟嘅即係6A 可能我哋知道咗啦，但係真正要將佢可以即係應用到出嚟嘅，其實又係即係漫漫長路。咁所以咧就希望如果你未聽過嘅，今日咧可以即係了解下啦，亦都可以盡量嘗試下應用啦。但係如果你話我已經聽過咗嘅喎，咁其實咧亦都係一個重溫，亦都咧俾我哋去知道咧原來其實我哋係仍然有進步空間嘅。咁所以咧就開始嘅時候咧就先同大家介紹下自己先啊。咁咧就都抱歉啊嘛，我而家得一個 mon 嘅，咁所以有機會咧我如果掛住撳 PowerPoint 嘅時候，你未必睇到大家嘅反應嘅。所以如果我 delay 咗嘅時候咧，你就話俾我聽，係啦，咁小弟通常咧就啲人就叫我做唐 Sir 嘅，唐 Sir 嘅原因咧就因為我其實過去咧有13年嘅時間咧係中學嘅一位中學嘅老師，亦都係咧中學嘅輔導主任，係啦，咁即係過去我教嘅學生咧就係一啲我哋叫做即係 banding 比較即係低啲嘅學校嘅學生嚟嘅。咁你可以想象啦，就可能佢哋上堂嘅時候咧，就未必好活躍，想去學嘢啦，咁所以我最初頭教書嘅時候咧，就發覺哇，即係都好難搞喎咁樣，咁所以咧我就開始去到進修，係啦，即係希望咧會唔會讀啲書可以幫到我啲學生咧咁樣，咁所以後來咧我就去到讀有關輔導嘅課程啦，咁即係，但係咧就後來發覺原來讀輔導嘅課程即係好有即係對自己嘅幫助，係啦。咁呢啲咧就係即係我以前嘅學生啦即係教書嘅年代係啦。咁我發覺咧就我慢慢去到學習輔導課程嘅時候咧，其實係一個我自己去到成長嘅一個過程嚟嘅。咁而咧後來更加發覺咧，原來讀輔導有好嘅好處咧，就係原來後來發覺咧，原來作為一個成功嘅家長。佢需要嘅元素咧，係同一個成功嘅輔導員咧，係非常之即係類似嘅譬如舉個例子即係我哋作為家長咧，其實希望最尾佢係能夠嗰個即係你嘅孩子或者可能係青少年你係能夠咧可以去成熟，自己做到一啲負責任嘅決定，而唔係咧我哋成日即係講直升機家長咁樣咧，成日都要即係擔心佢咁樣喎。咁同樣咧，作為一個輔導員咧，都係一樣我哋嘅目標咧就唔係永遠去幫佢嘅喎特別係即係收錢嘅嘛，輔導員。咁所以咧就我哋嘅目標咧係希望能夠喺個過程裏邊，我哋同佢即係同行一段路嘅時候咧，最尾咧都係幫助到佢能夠自己去面對佢嘅困難咁當然同父母的而且確咧係有唔同嘅地方嘅，因為即係作為父母，我哋成日都話咧就係即係長憂成日都會你會擔心係嘅，因為嗰個係你最愛錫嘅即係仔女嚟噶嘛。咁但係咧，其實譬如即係作為輔導員，我哋好希望咧能夠俾到對方嗰啲受助者咧，佢哋能夠感受到佢係被重視啦，感受到佢係重要噶啦。咁你發覺，咦？作為一個父母咧就一樣嘅喎，你都希望你嘅仔女咧係能夠覺得你係重視佢。同埋佢係重要，以至佢即係可以珍惜到自己。咁，所以即係過去咧就原本係想幫我嘅學生咧，我就去即係讀有關輔導嘅課程。但係後來咧就發覺原來真正最大幫助到嘅咧就係即係我自己咁所以咧後來即係經過13年嘅時間啦咁我就都發覺咧其中一個發現咧就係我發覺原來我學校裏邊。雖然我哋叫做係一啲比較 banding 低嘅即係學生啦咁但係咧就我發覺佢哋遇到好多嘅問題咧，其實都係同佢屋企有關嘅或者換句説話咁講啦即係如果
我嘅學生佢哋嘅屋企咧能夠學多少少點樣去幫助到自己嘅成長嘅時候咧，其實咧我相信咧就佢哋未必即係會喺成長裏邊咧遇到咁多困難。咁所以後來咧，我有機會咧就去到幫香港路德會咧去到開展一個叫做家庭輔導中心嘅服務。咁除咗我哋提供專業服務之外咧，其實最重要其中一點咧就係好似我之前話，我學到啊原來我嘅學生佢哋成長遇到好多困難，其實佢係好需要佢哋本身嘅家庭咧係有個正面嘅影響俾到佢嘅時候咧，所以我就好希望能夠透過家庭輔導中心咧去到做多少少，除咗係專業輔導，我哋叫做即係補救性嘅工作之外咧，更加希望咧能夠做多少少即係叫防禦性嘅工作。咁所以咧，其中一個咧我去到做嘅咧就係有好多唔同喺教會裏邊啦，同埋學校裏邊咧做好多親子教育嘅工作，係啦。咁就後來即係教完書臨尾嘅時候咧，就都能夠有好榮幸啦，即係校長就派我出去代表學校咧，去到攞咗2個傑出教師同埋優秀教師嘅獎項啦。咁呢度咧就跳過去啦，係啦。咁只不過咧就唔好意思啊，因為有啲家長陸陸續續入緊嚟啊，所以我又停一停，窒一窒。只不過咧就其實而家咧我係移民咗去紐西蘭啦，咁所以咧我呢段時間咧我就多啲喺教會裏邊去到做即係傳道人嘅工作，同時間咧亦都喺奧克蘭理工大學度咧做一個教牧嘅事工，都係咧去到幫助一班嘅年青人。好，咁講完自我介紹啦，咁翻去咧即今日嘅主題啊，就係即係6A 6A 咧，其實呢個嘅親子教育理念咧係我過去有10多年嘅時間啦，其實就係喺路德會家庭輔導中心裏邊咧做親子教育咧，其中一個我係最中意講嘅一個即係題目嚟嘅。咁原因咧就係因為其實坊間咧係有好多唔同嘅親子教育嘅理論，咁但係6A 咧其實佢係一個我哋叫做好平衡平衡愛同埋管教嘅一個教育理論。我覺得咧就非常之即係叫做 comprehensive 啊，就可以包羅即係萬有咁樣。咁當然啦，6A 咧就又唔係無敵嘅但係咧我覺得咧即係其實6A其實佢講緊一個咧，我哋作為家長一個規範。我哋稱之為一個心法嚇。當我哋咧校正咗我哋嘅方向嘅時候咧，其實咧你去到喺親子管教裏邊咧就會即係更加即係唔會走歪咗咁樣。咁所以咧就6A 本身咧其實呢個親子教育理念咧就係一本書出嚟㗎啦，係啦。咁咧就中文咧有唔同嘅翻譯嘅，其中一個叫做6A 的力量。咁原因咧就係因為成本書係講緊咧我哋有6個嘅向導6個嘅向導咧就係喺我哋親子管教裏邊係需要注意嘅。咁而嗰本書嘅英文名咧，如果你睇到呢度咧，就叫做 How to be a hero to your kids How to be a hero to your kids。咁我唔知大家咧作為家長，你有冇諗過，其實你係你仔女嘅英雄嚟㗎。所以呢本書就係話如何成為子女心目中嘅英雄。咁咧，我覺得咧，其實背後係應該調翻轉咁講。意思係話咧，你可以想象一下，當你嘅仔女出世嘅時候，即係佢咧就差唔多所有供應都係喺你身上得到嘅，即係你諗下，你個小朋友由佢係 BB 嘅時候，佢乜都做唔到，全部咧都係你幫到佢，佢想做某啲嘢，想你俾啲嘢佢，都係你去到供應佢咧。所以我想話調翻轉嘅意思咧，就係其實原本由開始咧。我哋作為父母就係子女心目中嘅英雄啦，只不過真係好可惜嘅，要有只不過咧就係當我哋慢慢睇到仔女去到長大嘅時候咧，好抱歉，好多時候咧呢個英雄嘅形象咧就破滅咗，係啦。就正如咧，如果你睇到我呢張相嘅咧就同阿 Josh McDowell 即係呢本書嘅作者咧有機會影相啦嗰陣時咧就我都覺得自己幾靚仔嘅唔係，呢個唔係我講嘅，係我女講嘅，係啦。咁只不過近呢2年咧，大家而家見到我呢個樣咧，就發覺咦，即係好似走咗樣啦，已經嚇。咁即係意思係話咧，即係喺我女真係親自同我講啊，我女話咧以前爸爸我覺得你好靚仔嘅，不過而家就唔掂啦咁講，而家佢今年14歲啦咁樣，佢話唔掂啦，冇以前咁靚仔啦。咁當然我要悔改啦，要做翻多少運動。
keep 下 fit 啦。咁但係我想講嘅咧就係即係頭先其實每一個小朋友佢嚟到呢個世界裏邊，因為我哋就係佢心目中一個好重要嘅人物啦。其實我哋本身就係英雄。只不過咧，就好似我慢慢年紀大，我樣貌會幻滅咗之後咧，其實好多家長咧，我哋可能咧，因為出於一啲唔適當嘅方法啦，或者冇用到6A 嘅建議啦，其實咧呢個英雄嘅形象咧，慢慢幻滅咗。舉一個好簡單嘅例子啫，就係即係我唔知道父母我哋有冇口齒啊？我哋應承咗嘅嘢係咪都能夠做得到嘅咧？我好坦白講咧，即係過往嘅日子裏邊咧，有啲時候我應承咗可能要陪下女，應承咗要做啲乜嘢嘅時候咧，我因為工作原因咩都好啦嚇，其實都有機會即係做唔到喎，做唔到。咁所以其實你可以想象就係一日積月累，日積月累嘅時候咧，其中一樣嘢就係仔女會發現原來我原本覺得爸爸媽媽係英雄。但係因為爸爸媽媽都會有好多錯失啦，或者係有時候即係語氣太重啊，有時候忍唔住自己嘅情緒啊，可能係有打鬧啊，或者係即係冤枉咗小朋友。慢慢佢就發現佢個真相咧，原來即係當然父母都唔係完美嘅啦。咁但係咧就係嗰個英雄形象咧，日積月累，日積月累咧就會破滅咗嚇。如果喺即係婚姻關係裏邊咧，其實另外一個好著名嘅專家叫 Dr. John Gottman 咧，佢就話形容咧係人同人嘅關係啊，就好似你銀行儲錢咁樣嚇，我哋叫 money in the bank 嚇，即係話咧你做一樣正面嘅嘢嚇，咁咧你就係入錢入銀行度。咁但係咧有啲時候你做即係錯嘢啦嚇，或者得罪對方啦啊，即係搞過咗啦嘅時候咧，其實就係即係攞錢嘅時候啦。咁但係要呢個銀行嘅帳戶能夠要即係平衡到咧，就唔係你入1蚊，即係一件好嘢就唔係入1蚊喎，即係一件衰嘢就唔係攞走1蚊喎，而係咧佢話要維持到好嘅關係咧，最少咧都要1:5。咩意思咧？就係即係如果你冤枉咗你個仔一次，其實咧最少有翻5樣嘢，最少即係做翻5樣嘢，先至能夠即係起碼頂得住嗰一次你冤枉咗佢啦、誤會咗佢啦，或者係鬧咗佢啦，係啦。咁更即係更好嘅咧，應該係1:20添嘅。即係如果喺夫妻關係裏邊，我覺得呢個咧都係其實可以應用到喺親子裏邊嘅，都係俾我一個提醒，即係唔好以為我哋成日中國人講嘢咧就叫做一啖砂糖就一啖乜嘢啊，係嘛？即係補翻數啊！但係其實原來喺關係嘅研究裏邊咧，係即係補唔到嘅嚇，即係唔能夠一比1嘅，係最少1:5，甚至更好咧就係1:20。咁所以咧今日咧6A咧，我哋就係去一齊去提醒或者重溫咧，我哋點樣更多去俾到一啲正面嘅力量係啦，喺個關係裏邊。咁所以咧，先同大家咧講下究竟6A 係乜嘢，邊個6個A咧咁樣係啦，因為即係6A咧，其實只係6個英文。你叫情緒教練，第一，真係幫佢哋去點樣做家長教育、親子教育。係啦，唔好意思啊，可能有朋友唔記得閂咪啊，係啊，咁所以我又要撳一撳先。係啦，咁我頭先翻轉頭咧就係6A，就係咧6個英文字母嘅頭一個英文字嚟嘅個 A 嚇。咁所以咧先同大家睇翻咧就係第一個 A 就講緊接納。第二個 A 咧就係讚賞appreciation 第一個接納就係 acceptance 第三個 A 咧就係 affection 關愛，第四個 A 咧就係available 第五個 A 咧就係 accountable 或者 accountability 啦availability 啦，第四個 A 時間然後第六個 A 咧就係權威authority。咁咧特別咧呢6個 A 咧，其實係根據George McDowell 嘅理論裏邊咧，其實係有次序嘅喎，咁大家不如又喺個 chat room 度係啦打下嘢好嘛？即係唔好我一個人講啦嚇。咁你覺得係應該係由上至下定係由下至上嘅咧？咁樣呢個六個 A，如果佢話係有次序嘅，應該係由下至上定係由上至下嘅咧？有冇人可以打下字咧？算我好似係有少少輕機咁，我覺得自己我突然間個畫面 freeze 咗。
哦，係咪都而家正常啊？好，上至下係啦，即係一個rainbow 啊 rainbow 上至下上至下係啦。咁點解係上至下咧？或者你想唔想係下至上咧？係因為就即係喺6A 嘅理論裏邊咧，其實就係嗰個次序好緊要，係上至下嘅，大家都啱嘅。咁但係咧，好多嘅家長咧就發覺其實即係佢就好想有權威喎，即係即係最吸引就係點解咧嚇？即係如果能夠即係做家長能夠有權威嚇，你講乜佢就做乜咁就好啦，係咪？咁但係實際上面咧就係我都好明白嘅，因為好多家長咧就係覺得而家可能面對緊，如果特別係即係青春期啦嚇，即係佢成長嘅時候，青春期嘅時候咧，好似樣樣嘢都同你撐到行喎，樣樣嘢都同你即係死過喎咁樣。咁如果調翻轉係啦，即係能夠可以好有權威嘅，咁你講乜佢就做乜咁就好啦。咁但係實際上面當然唔係咁啦，係因為咧就講翻點解係個次序咧由上至下咧，就係即係頭先講6A 咧係愛與管教係啦。我哋中國即係華人嘅文化裏邊咧，就係好中意有嗰個即係管教係啊，即係教好你嘅下一代啊嘛，係嘛？咁但係實際上面咧，如果我哋真係去多啲了解人性咧，其實咧就要由愛做出發，係嗰個基礎，喺有個基礎有個關係咧，先至可以做到管教嚇。我一陣間會講咧，即係我自己都係喺好艱辛嘅過程裏邊咧學會呢一樣嘢嘅嚇。咁但係你就記住咧，其實頭嗰4個 A 其實咧即係接納、讚賞、關愛同埋時間咧，就係你去到表達愛，讓小孩、讓你嘅仔女去到感受愛嘅一個嘅方法啦。係當你有儲夠足夠嘅愛嘅時候咧，其實你嘅管教咧先至有個力度同埋有嗰個有效性喺度。咁所以咧就我哋就逐個講，究竟點樣去到即係做到頭嗰4個 A 先咧？係啦。咁咧就Joyce Meadows 係啦，佢講咧就係接納係乜嘢咧？就話無條件咁樣接納你嘅孩子，向你嘅孩子咧表達你嘅愛，讓佢哋懂得唔論佢哋嘅行為有即係點出現問題，無論佢哋犯咗幾大嘅錯誤，無論佢哋幾咁失敗咧，你嘅愛咧都永不離開。係啦，我唔知大家即係睇到嘅時候，你覺得難唔難做到嘅咧？好啊，頭先睇睇啲留言啊，係Isaac 就話，如果係覺得由下至上就唔使嚟上堂啦嚇，非常之好，係冇錯冇錯。係啦，咁但係就即係我哋頭先話，如果要由接納開始嘅時候咧，咁佢嘅要求都好似有啲高喎，係嘛？即係無條件咁接納孩子，向孩子表達你嘅愛，讓佢哋知道咧，無論佢行為點犯到幾大嘅錯，點失敗都好，你個愛都唔會離開嘅。咁啊，令我即係諗起咧，其實我即係都即係小朋友啦。其實我同我太太咧係教導好問啊，叫做教導好問，因為我哋都好忙啦嚇。因為我以前教書咁樣，教書就好鼓勵要進修嘅嘛。咁我太太都係教書嘅嚇，不過佢教嘅即係程度同我唔同啦。佢就教幼兒教育嘅嚇，咁所以大家都好忙去進修啊。咁去到即係咁上下年紀，就最尾咧。即係發覺，喂，如果就再唔有小朋友就冇噶啦噃，係啦，因為都如果唔係就變高齡產婦噶啦咁樣。咁所以咧，我哋就最尾就即係決定都好啦，都係要有小朋友嘅，即係唔可以淨係二人世界是 V 是 V 咁樣嘅咁樣。咁但係後來發覺，咦唔係，原來小朋友呢樣嘢咧就唔係你話想有就有嘅。咁所以我哋都努力咗一段日子啊。咁但係咧就發覺咧。所以心裏邊咧，其實睇下先啊，我個畫面又好似 freeze 咗，好嘅，好唔好聽？係我即係所以心裏邊咧，我就其實好大嘅感覺咧，就係原來即係呢個小孩唔係我話想有就有嘅，即係意思係我覺得係一個好大嘅恩典嚟嘅。即係原來小朋友我
以前我未做啊嘛，即係我一個女啫嚇，即係我未做阿爸之前，我就以為啊咁啊，你想要嘅時候咪有咯，咁但係原來又唔係喎，的而一個你即係再去了解嘅時候，就唔係個個人係可以有小朋友嘅。咁仲要咧就係因為即係都年紀唔細啦嘅時候，先至即係有小朋友啦。咁喺個過程裏邊咧，我心裏邊咧都係非常之緊張嘅，即係哎呀，如果小朋友係有啲乜嘢遺傳病或者有啲乜嘢出世嘅時候意外點咧，就咁點算咧咁樣咁所以即係當後來女女出世嘅時候，我發覺佢都叫做正正常常冇病冇痛。雖然即係而家就係叫比較嬌小啲咁樣啦嚇，咁我諗翻轉頭咧，我都發覺係一份好即係健健康康都係一個好大嘅恩典嚟嘅。咁只不過咧就我相信呢個咁樣嘅即係感覺啦，可能唔知即係在場嘅家長們咧，你係咪都係你嘅初衷咯？其實我哋呢排即係呢段時間成日都講你嘅初心，係咪其實我哋好多時候原本有小朋友嘅時候咧，我哋都係期望佢只要開開心心、健健康康已經係好好啦咁樣。咁但係咧就又有少不免咧，當佢慢慢長大嘅時候咧，就可能係被周圍嘅人啦，去到影響啦，話俾即係呢個社會影響啦，就俾你一個價值觀。原來咧小朋友咧一定要學下琴嘅，又要揾翻一兩個樂器嘅，要讀翻間好嘅學校嘅。咁我哋咧就慢慢將嗰啲嘢咧就係加上去嘅時候咧，其實就忘記咗嗰個即係初心嚇。如果你望翻轉頭咧，如果用翻頭先講個初心咧，就正正喺呢度。其實無論你嘅小孩子係點樣都好，佢就係你嘅小孩子嚇，佢都係你即係愛情嘅結晶品嚟嘅，而係亦都同時間咧係你好愛錫佢。咁但係問題就係即係有啲時候其實我哋嘅人生裏邊都有好多唔同嘅成長階段。如果你回顧翻自己咧，其實你都會有曾經犯錯嘅時候，你都有曾經跌倒嘅時候，你都有曾經可能走錯路嘅時候。而你心裏邊咧，其實最渴望嘅咧就係即係有一份愛喺你，無論行差踏錯定點都好，佢都仍然等待你，仍然喺度即係咁樣去愛你。呢個先至成為咧你即係最大嘅向前行嘅力量。咁所以係兩樣嘢啦。第一樣嘢我哋接納，其實我哋都本身係一個即係會犯錯嘅人，我哋都會有走差路嘅人。一陣間講多少少咧，因為頭先我話我就係教即係叫 Band 5啦，後來叫 Band 3啦嘅學校咧，我睇到咧我好多嘅學生咧，佢哋都曾經即係行差踏錯或者佢哋即係我哋叫做嗰陣時即係喺教育室咯，好深印象喺我側邊都係我嘅同事啦。咁我曾經教過咧，就全校裏邊最差嗰班咁所以咧就連我啲同事咧都話阿唐 Sir，其實你個班咧全班都係垃圾嚟嘅感覺即係佢哋都又唔讀書啦，又冇用啦，仲要去唔知即係搞得好混亂啦，好多嘢都咁。但係咧就後來即係我叫做教咗10幾年書嘅之後咧，好多學生佢哋畢咗業，然後出去做嘢。咁我發現咗個現象喎，就係咧就係好多佢哋曾經甚至即係叫做即係嗰個年代啦，會有跟大佬啦入黑社會啦咁樣，都有部分係咁嘅時候咧。佢哋大個咗之後，又好似正正常常都係做翻個好人甚至係啦，即係有啲係有埋紀律部隊添咁樣。咁我自己就得出咗個結論咧，就係我唔知道即係而家嘅家長們，你有冇覺得自己嘅小朋友可能好曳啦嚇？咁我嘗試俾另外一個角度你去睇咧，就係即係如果你而家嘅小朋友好曳嘅咧，都未必需要太過即係唔擔心嘅，即係唔好咁絕望啦，唔好咁絕望先因為我嘅經驗咧就係好多嘅學生咧，佢哋曾經曳過，然後呢個原來即係佢成長嘅一個過程啦嚇。咁當然我唔係淡化，哎呀嗰啲係好嘢嚟嘅，唔係，而係可能有啲時候咧，我哋嘅成長都需要喺呢啲地方咧去到經驗，以至咧我以前嘅學生啦，好多嘅時候咧就係佢錯咗啦，咁或者甚至叫入到黑社會啦咁樣，咁佢發現原來嗰啲嘢都試過啦，
咁都冇乜嘢啫，冇乜特別啫。咁如果玩完啦，咁咪正正經經做翻個人咯。我成日即係因為後來我有機會繼續修讀呢個婚姻家庭治療啦。咁我發覺有好多嘅情況咧，就係好似我啦，我用翻我自己為例啦，我由細到大都係好乖嘅，好聽話嘅。咁但係咧，嗰個唔好處咧，即係唔好處就係第一咧，就係如果一個男士去到40歲都仍然好聽話嘅，咁你都知道好恐怖噶嘛，係咪？即係仍然係聽阿爸阿媽話，咁就即係佢冇個人嘅主見，咁嗰啲即係媽寶啦，我哋叫做咧，咁其實都係好大問題。咁甚至就係即係我呢啲乖到即係去到而家都50啦咁樣嘅時候咧，我成日都即係為自己祈禱啊！即係我希望我自己唔會有一日突然間哇都乖咗成世人啦咁樣，不如試下曳咯咁樣咁樣呢個年紀再去曳咧就好大件事啦嚇。咁所以咧，我純粹咧就想俾多啲角度家長去睇翻咧，就係有時候孩子都係需要喺個犯錯裏邊先學習嘅。我成日都即係問一啲即係人啦即係你幾時開始識得帶眼識人嘅咧？就係即係可能就係當你真正可能曾經俾人過甚至喺即係遇到唔少渣男咁樣啦咁嘅時候咧，你就開始發覺原來真係要帶眼識人。咁所以即係可能有啲時候咧，要喺嗰個過程裏邊咧，俾小朋友係呢個其實我已經跳緊去第5個 A 㗎，即係我哋要俾小朋友有犯錯嘅機會。咁當然即係唔係嗰啲會有生命危險啊、受傷啊嗰啲嘢啦，而係有啲時候我哋明明知道佢行呢一步係會錯嘅咧，我哋把握呢個機會，我哋唔即係喺衡量過安全嘅情況之下，俾佢犯錯，而喺個錯誤裏邊去學習呢個咧就係第5個 A 啊，我跳一跳裏邊咧叫做有時我哋要俾我哋小朋友自食其果自食其果。咁我好欣賞我太太啦即係其中一個片段咧，就係即係細個嘅時候咧，我女 BB 仔咁嘅時候啦。咁你見到即係冬天可能就會開暖爐啦，係咪？暖爐就紅紅地咁樣啦。咁然後咧就對於小朋友咧嚟講咧，你發覺哇喺嗰個都係可以即係辣親或者即係危險嘅噃咁樣。咁當然即係唔同嘅暖爐有唔同嘅狀況啦咁有啲咧就係即係比較可能熱地可能會即係辣一辣啦。咁咧就係你可以想像咧，即係如果喺安全情況之下小朋友係想掂下咩嚟嘅咧，咩嚟嘅咧，咩嚟嘅咧咁樣。咁咧你就不停咁樣阻住佢，不停阻住，唔好掂，好危險啊咩成啊咁樣咁如果喺安全嘅情況之下，如果佢掂一掂咧，佢即刻會縮噶嘛，係咪？即係你除非佢個反應即係神經有啲問題，如果唔係一點點咁咁喊咯喎，係咪？咁你想像下，自此之後佢見到個暖爐，佢仲敢唔敢行埋去咧？係咪？咁所以我意思係話咧，其實好多時候咧，我哋家長其中一個要諗嘅咧就係人類咧，其實好多時候係我哋要經驗性學習即係你唔係即係阿爸同你講10次，阿媽同你講10次，嗰個男仔唔好㗎，嗰個女仔唔啱你㗎咁樣，係你真正喺個過程裏邊碰過壁、體驗過，真係出晒事喎咁樣原來我同嗰類型嘅男士唔夾，嗰樣女即係嗰啲類型嘅女士唔夾，咁你先至真係喺個過程裏邊去學習嘅。咁所以咧就係呢度扯遠咗咁，但係我想講翻咧就係即係接納咧係一個好重要嘅部分嚟嘅。咁問題就係點樣我見到有家長就話啦係喎，即係接納小朋友一時時做得到咁樣。咁我就嘗試咧，今日咧就可能都用幾個工具咧，睇下可唔可以幫到大家加強你嘅接納。咁但係咧就又都想同大家咧就講下我嘅一啲我嘅學習嘅過程係點樣嘅先。咁之前咧我就話我喺一間即係 banding 比較低嘅學校教書啦。咁咧就呢個係我其中一個學生嚟嘅，咁呢個咧就當時影呢張相嘅時候咧就冇 AI 嘅，咁所以咧就其實呢個動作係會真係可以做得到嘅一個動作咁咧呢位同學咧就佢係我教13年書裏邊咧最叫做最差嗰班。即係頭先講，隔離教員室嗰個 Miss 話：哇，唐 Sir 你嗰班垃圾嚟，咁佢就係嗰班即係所謂嘅垃圾嘅其中一個啦。
咁咧我就稱之為呢個係唔讀得書嘅學生啦嚇。咁但係就我唔知有冇家長你可以舉下手，即係你係可以做到呢個動作嘅，我就做唔到噶啦呢個。係啦，咁咧就呢個學生咧就喺即係我教書嘅即係日子裏邊咧，就係最差個班咧。我好記得咧嗰個暑假啊，當校長話俾我聽，你就要做呢一個學生個班啊，叫做 3D 班嘅班主任嘅時候咧，我嗰個暑假咧就唔係好瞓得着嘅。係啊，因為我發覺好擔心，係因為我總知道咧嚟緊一年咧，我都係都唔知點捱過去㗎啦。因為其實都上堂都唔係上堂㗎啦。咁啊，當然即係通常唔上堂嘅學生，佢哋有佢哋嘅玩法㗎嘛，係咪？咁咧就係即係又中意打下交啊咁樣啊。咁所以咧我就諗到個計仔，係就話咧，唉，如果係咁咧，就不如橫掂都係打交啦。係啊，我就同佢哋講啦，不如堂正正咁打啦嚇。因為就係小弟咧，就當時咧係即係幫學校咧就因為好多都唔係咁中意讀書嘅同學啦，我就話不如揾啲細藝俾佢哋做啦。咁我就即係 set up 咗一個咧，即係空手道學會啊。咁所以咧我就好記得咧，就係呢班同學咧，我就話喂，咁橫掂都係即係都好多精力要發泄下㗎啦，不如就嚟我空手道學會度發泄啦咁樣。咁咧係啊，所以咧呢個同學仔咧就係叫李家維啦嚇。咁李家維咧佢就真係好認真地喺我個空手道學會裏邊去參與嚇。初頭咧我有啲時候都咁做，間唔中都可以質佢兩拳啦咁樣啦嚇，當嚇即係上堂唔專心啦咁樣。咁但係後來咧發覺咧就唔敢啦嚇，因為咧佢就越玩越認真。正如我講，即係一係唔打，一係就佢真係認真咁打。咁所以咧後來咧佢就係香港空手道代表隊嘅精英運動員啦。應該調翻轉頭，係自從咧佢喺亞運裏邊咧攞到空手道嘅銅牌之後咧，我聽聞咧就係因為咁樣咧，就空手道先至可以成為精英運動嘅項目啊，好似係啦。咁啊，當然如果大家而家知道嘅話咧，即係香港嘅而家空手道嘅成績咧，喺即係世界排名都係好犀利，特別係即係女子嘅套拳啦，係啦。咁劉慕裳咧就係佢嘅即係師妹嚟嘅，係啊。咁咧就話李家維咧，其實佢係打自由搏擊嘅，咁佢最高嘅全球排名咧係全世界第9啊，係啊，即係打自由搏擊去到第9嘅可以。咁佢攞咗一次亞運嘅銅牌，跟住就攞咗一個嘅銀牌咁樣。咁所以咧就我頭先講咧就係我嘅學生咧話緊俾我聽一樣嘢咧，就係原來其實佢哋並唔係我同事口裡所講嘅垃圾啊！佢即係當然我要好即係放長雙眼我先睇到呢個畫面嘅。咁但係咧我就更加發覺咧，其實唔係佢哋垃圾喎。即係用我個咁講咧，其實某個程度上咧，其實香港嘅教育制度都幾垃圾嘅。因為佢只能夠咧去到即係後來我讀心理學啦，更多了解嘅時候咧，佢只能夠幫助到某一類型學習模式嘅學生嘅啫啊！即係其中一個理論咧，就講緊我哋咧每個人咧都有即係唔同嘅學習方式嘅嚇。有啲係叫做視覺型啦，係用隻眼去即係你睇書啊，你睇圖咁樣咧，你就好容易學到嘢啦。咁我就係聽覺型學習嘅人嚟嘅。咁所以咧就我只要上堂嘅時候，我專心聽咧就得㗎啦。我好記得咧，我小學嘅時候咧係俾老師調位啊。原本我係好專心聽老師嘅，咁但係老師就覺得我乖啊嘛，咁所以就將我調到去班房嘅後面。咁於是咧，我都唔係想同人傾偈嘅，咁只不過因為隔離嗰兩個不停咁傾偈咧，咁就影響到我上唔到堂，係因為我聽覺型啊嘛。咁所以咧就聽覺型嘅人咧，就係要佢能夠聽得好清楚先得嘅。咁所以後來我都俾老師話咧，喂，唐思偉，你都變咗魔鬼啦咁樣，係因為俾人感染咗啦咁。但係其實咧，後來即係我而家大個咗都先到咧，原來係因為其實我哋好多老師都未必知道咧，我哋唔同人有唔同嘅學習模式啦。咁而正原來就喺即係我哋叫做 banding 比較低嘅學校裏邊咧，其實大部分嘅人都係第3種類型。係啊，就係叫做動覺型啊，即係好似李家維咁樣，佢係需要喐嗰啲嘢咧，佢就會比較佢嘅即係才能喺嗰邊嘅。
咁但係傳統嘅即係學校裏邊咧，就係你坐定定喺度，可能成日咁樣，然後睇嘢啦，或者聽嘢啦。咁嗰班咧係可能係比較即係得益。咁但係其實並唔係我嘅學生即係垃圾啊，其實只不過個制度冇幫到佢哋好好嘅學習啫。咁當然啦，而家李家維咧，其實佢後來係用運動員嘅身份咧，都係完成埋佢嘅碩士學位嘅嚇。而當日係冇人會預計到佢可以有咁樣嘅成就啦。好，咁啊，第二個咧就係亦都係一個我嘅學生啦嚇。咁咧就我記得當時我係教佢電腦嘅。咁只不過咧就佢考 mock 嘅時候咧，即係嗰陣時係中午啊，中午要考，學剛開始啦已經。咁考 mock 嘅時候咧，我就諗住派份卷俾佢嚇，咁啊100分滿分，咁佢咧就攞單位數，係啦，即係10分都唔夠。咁所以作為一個老師咧，我就會同佢講，我想同佢講，我話喂，不如你唔好去考啦，係咪？你咁樣去考，即係搞到我都好煩嘅喎，因為即係拖低我嗰個平均分，我就俾校長去調廢嘅咯咁樣。咁當然啦，咁嘅説話又唔講得出口嘅，咁所以我又用咗個金句，係啦，得，即係我就話咁你都好似唔係好想讀喎呢科嘢咁樣，咁你有乜打算啊？咁我就關心下佢啦。咁佢又話咧，佢阿 Sir 係啊，我諗住去揸鑊鏟嘅啦咁樣講。咁所以咧，我用我嘅金句啦嚇，我金句咧就係一係就唔好揸，一揸就認認真真咁揸。咁當然啦，佢都係即係其中一個教練級嘅，而家係即係黑帶啦嚇，教練級嘅。佢都係香港空手道代表隊，不過佢有另外一個 talent 係啦。咁咧就係佢後來即係畢咗業之後啦，就去咗中華廚藝學院。佢就真係認認真真咁揸個鑊鏟咧，係揸到攞獎登埋報去到畢業嘅，係啦。咁我好記得咧，就佢翻嚟學校咧就話俾我聽，阿 Sir 我攞獎啊，畢業啊，即係俾咗一份好似鹹鴨菜嘅報紙我啦嚇。咁我就同佢講話，喂，咁點解你咁叻？咁然後又點解嗰份報紙咁殘？不如點解你唔 scan 咗佢啊？咁樣講，咁佢咧就話唔識啊，阿 Sir。即係唔識掃描啊咁啊！咁我心裏邊爭啲想講嗰句，邊個教你電腦啊？連掃描都唔識，咁即係嗰個人就係我嚟㗎嘛？係咪？咁所以我話就話不如唔好啦，咁我幫你去 scan 啦咁樣。咁點知咧就過咗2日我都未 scan，咁佢就話阿 Sir 唔得啊，打電話嚟就叫我喺學校裏邊咧就攞俾佢，佢話要攞翻嗰份報紙。咁原因咧就係喺赤柱嘅間即係叫做好出名好出名嘅餐廳啦嚇，赤柱嗰啲好高級嘅餐廳咧就interview 佢要去面試咁樣。咁我於是咧就同佢講，喂，好喎，咁你快啲去 interview 啦嚇，我俾翻份報紙你啦。咁然後但係就我同佢講，即係如果你請你咁，你嘅我係咪可以有優惠㗎？係嘛，可唔可以有折價或者係咁樣啦？諗埋啲即係縮數咁樣。咁點知咧就過咗個禮拜，我真係打電話去問佢，喂，點啊 interview 成點啊？即係關心下佢嘅時候咧。咁佢就同我講咗句，阿 Sir 我唔做啦咁樣。咁嗰陣時咧，我第一個反應就哇好嬲啊！咪即係因為即係我啲學生有好多時候都係即係虎頭蛇尾嘅，即係做咗一啲嘢就唔知點解又唔做嘅喎，係都有啲咁嘅情況。咁我就好驚佢都係咁樣嚇。咁點知咧佢就同我講翻就係佢唔做即係赤柱嗰間高級餐廳嘅原因係就係因為咧美國迪士尼美國迪士尼請佢即係有一個實習嘅機會，咁所以佢就去到好遠好遠去到做佢嘅工作啦。咁當然其實而家呢位同學啦阿李同學啦都係佢係而家係即係公司老闆嚟嘅佢係一個好多才能嘅人。佢除咗頭先即係中華廚藝學院嗰啲廚藝好得之外咧，佢係香港空手道代表隊咧，亦都係同時間，但係亦都係香港嘅叫奧林匹克嘅體育教練嚟嘅咁所以佢而家係有個即係 gym room 啦，係啦。咁如果你有留意嘅話咧，近日有個明星咧都係參加緊空手道嘅國際比賽嘅。咁我呢個學生就係佢嘅師傅嚟嘅即係佢係教緊某個明星，教到佢可以打到啲國際賽嘅係啦。咁所以係啦。時間關係我飛咁啲先啦。咁仲有即係有啲有一個即係都幾讀得書嘅學生啦呢個唔講啦，因為佢其實係名校出身嘅。
咁只不過咧即係會考可能有少少失手咁啊嚟咗我個學校咧裏邊，咁但係就如果你識佢嘅話咧，你知道佢唱歌好叻㗎啦。咁我都係啦，有幾個學生咧都你有機會喺電視都仲見到嘅，係啦。咁啊，超鋒就只係其中一個中六七嘅班長嚟嘅啫。係啦，咁啊呢個另外一個學生咧，我呢度稱之為奇怪興趣嘅學生啦。咁啊原因咧，佢係中意整帽嘅，整帽嘅。咁但係同樣咧，即係我唔知點解當時即係叫做我喺間學校裏邊咧，我係比較係教啲差嘅班嘅，係啦。咁但係正正係因為我能夠有機會教佢嘅時候咧，我就更加知道啊，原來係啦，我呢位學生咧係即係讀書未必好有興趣，但係佢整帽係佢嘅即係強項啦。咁佢後來咧係可以整帽整到去法國度開嗰啲展覽，所以都係令我完全係非常之驚訝，係啦。咁啊，另外呢個學生啦，係啊，即係左手邊啊，即係右手邊嗰個係我嘅即係同事啦，而家係我教會嘅牧師啦。咁所以咧就左手邊唔係我右手邊，係右手邊嘅學生係啦，就係就真係我嘅即係叫得意弟子啦，叫做其實我都唔關我事嘅，即係我係教佢電腦啦。咁啊，佢係咧有一年咧，佢畢業嘅時候咧係請我去香港大學讀，係啦，就佢話阿 Sir 我攞獎啊咁樣。咁原來咧佢就係攞咗國際奧林匹克嘅即係電腦比賽，打低咗我嘅母校科大，然後代表 Hong Kong U 去到代表香港去出賽嘅。咁但係即係你可以想象咧，就全部頭先嘅學生咧都係我哋可能覺得佢係唔係喺學業成績可能都係咁標青嘅人。咁但係只要佢哋能夠揾到佢哋嘅即係潛能好好嘅發揮咧，其實我覺得係每一個人咧都唔係垃圾啊，而係反而咧其實係佢哋都我調翻轉咁講咧，佢哋係比好多學生更加醒，佢哋更加有才能，甚至我成日都話咧，即係佢哋係更加有情啊！即係 banding， 我哋叫做 banding 低啲嘅學校咧，其實佢哋對老師係好有情咁。但係即係我所知道咧，有啲 banding 高嘅學校咧，其實好多時候好叻嘅學生，佢哋其實係即係當然一來就未必係靠老師嘅，二來亦都佢哋都未必咁有情啦。好，咁所以咧就我諗，如果真係要即係除咗我呢啲咁樣嘅即係經驗啦，或者我嘅經歷咧，都俾大家睇到一啲唔同嘅角度。每個人都係，如果用翻6A 嘅角度咧，每個人都係上帝好即係奇妙獨特嘅創造嚟嘅。咁所以每個人都有佢嘅 talent 啦。我哋要接納好多時候即係父母同埋仔女好大嘅衝突嘅位咧，其實只不過係大家嘅唔同啫。就正如夫婦都係嘅，即係夫婦其實大家都係唔同噶嘛，我哋都好獨特噶嘛。咁所以第一樣嘢咧，就要知道其實只不過好多時候咧係唔同嘅，即係可能你覺得佢成日頂你嘴啊，同做你相反嘅嘢啊，其實只不過係大家性格唔同性格好多時候係有即係先天後天啦，係嘛？咁有啲先天嘅部分，咁佢同你唔同，咁你特別係硬嘅喎。咁所以第一樣嘢咧，我哋經常喺6A 裏邊做咧，就係我哋會用一啲叫做性格工具。係啦，性格工具咧，去到睇翻你同你嘅仔女嘅唔同啊。咁譬如嗰個例子啦，今日咧我就同大家分享咧一個叫做 MBTI。MBTI 咧呢個係一個即係根據心理學家卡雍啦榮格咧佢嗰個理論發展出嚟嘅一個工具啦。咁當然就未必一定係有啲人覺得就未必一定好科學嘅咁，但係就即係。我覺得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工具咁我估計咧，如果你有做過嘅話咧，咁你都覺得佢都幾準嘅喎咁所以我今日咧就會講少少點解會擺喺即係親子教育裏邊去用咧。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我哋首先知道你有咩唔同先啦。舉個例子呢度咧就即係其實 MBTI 咧就有啲人就叫做一個16型人格啦，係嘛，16型性格。咁呢度咧就係變成有即係4格乘4格咁樣啦。咁咧就每一個咧。先係啦，咁即係點樣為之16型咧？其實佢就係咧有4個英文字母嘅每個人你係應該攞到4個英文字母。譬如咧
第一個英文字母咧就係有兩個選擇啦，一係內向，一係就外向，係啦。即係內向咧叫做 introvert，係啦。外向咧做 extrovert，所以佢就用英文字母咧 I 同埋 E 去到代表。咁然後咧第二個英文字母咧就係就講緊咧你點樣去接收外邊嘅資訊啊嚇，即係有啲人咧就係用即係佢中文呢度咧譯得麻麻地嘅，好多唔同嘅譯法咁，但係即係英文叫 sensing 嚇，即係你用你嘅五感啊，即係你睇到啲咩嘢，你聽到啲咩嘢，你摸到啲乜嘢啊嚇，你舐到啲乜嘢，即係你就即係譬如舉個例子啊焗豬扒飯係點樣㗎？咁你唯有你去試過，你用你嘅親身去到舐過、食過、吞過好，咁你發覺啊，我就知道點樣。但係有啲人咧就唔係喎，佢接收資訊咧就係佢覺得係咁嘅啫，即係你有個直覺覺得啊，呢即係焗豬扒飯都係唔好食㗎啦咁樣啊。你問佢點解啊？唔知喎咁總之我覺得係咁，咁有啲人就係咁樣嘅，所以呢個係性格嘅不同。好，第三個英文字母咧就係我哋去做決定，究竟係即係你用乜嘢依賴乜嘢方式去做決定咧？譬如你係比較一個理性嘅決定嘅，即係你買手機嘅時候我一定咧就係要分析晒所有嘅咩功能我睇晒所有資料咁樣先做決定嘅。有啲人就唔係喎，你買手機我啦我就係買某個牌子嘅啫。咁雖然咧就即係而家我用緊呢部手機嘅牌子咧，基本上喺香港咧好難揾嘅。咁但係我就唔知點解我係好中意個牌子，係一個感覺嚟嘅因為通常就係可能嗰個牌子我覺得好有型啦。咁所以咧我就算喺美國嗰度咧，我都要訂佢翻嚟咁寄翻嚟，我就唔喺香港買，即係唔會喺鋪頭度買嘅。咁所以咧呢度就係講緊第三個英文字母做緊做決定嘅方式。咁然後最尾咧就係一個我哋生活態度啦，同埋即係處事啦，就係你係一個比較有規律嘅人啦，有原則嘅人啦，跟本子辦事嘅人，定係唔係嘅，你係比較隨意啲嘅。咁所以咧就係 judging 同埋perceiving 就係 J 同埋 P。咁咧就純粹，所以呢度係好簡單咁介紹咧，即係用玩 MBTI 啦嘅時候咧，你又跟住知道咧就係。你一陣間我想同大家做一個簡化版，好快咁樣試下可唔可以揾到你嘅16型。咁當然咧就即係簡化版就未必係好準確啦，咁但係都可以一個開始先嘅，係啦。咁就即係話咧，每個人應該咧你要做 MBTI 咧，就最後咧攞到4個嘅英文字母一係 I 一係 E， 然後咧第二個英文字母一係 S 一係 N， 第三個英文字母咧一係 T 一係 F， 第四個英文字母咧就一個 J 一係 P 咁樣，係啦。咁所以嗱，你睇到呢度啦，其實好簡單啫，就係即係2個英文字母裏邊揀一個。咁我就咧應該係同大家咧做一份簡單嘅問卷。好，咁我就停一停呢個 screen 先嚇。好，停咗個 screen 嘅時候咧，我就再揾翻我嗰個問卷呢度啦。咁咧就所以大家如果可以嘅話咧，我就邀請你咧就攞紙筆啦，係啦，攞紙筆出嚟或者記低佢啦，係啦。咁呢個係好簡單嘅版本嚟嘅。咁嗱，你睇到個做法咧，有冇人睇唔到啊？係咪都 OK 啊嘛？係啦，個做法咧就係而家我哋做緊第一格啊，我要撳翻出嚟先。係啦，呢度即係其實呢邊就係 E 啦，左邊係 E 啦，右邊就係 I 啦，係啦。咁所以咧，你而喺度每一行啦，每一行係啦，我而家先 highlight 咗佢，我遮住咗先。度好啦，OK 呢度咁樣係啦，呢一行每一行咧，你就一係揀左邊，一係揀右邊，係啦。咁你就即係純粹 mark 一 mark 低佢，係啦。即係如果你有張紙度寫 E 同 I 啦，係嘛？即係如果第一行，我舉個例子，第一行咧就係話你係多啲先了解別人嘅想法先做決定啦，定係你唔同人商量咧就會做決定嘅咁樣即係呢2個裏邊揀一個，盡量2個裏邊揀一個。好啦，然後第二行又係同樣啦，你中意同人打成一片啦，定係咧你比較中意有安靜獨自思考嘅時間咧咁樣。咁然後咧就係2個揀一個，係啦。咁咧就為咗俾大家可以即係做到呢個練習嘅時候咧，我估計呢度有1、2、3、4、5、6、
七八嗱，唔介意嘅話咧，我飲啖水先，係啦，咁我就俾大家咧嗱，我每一個而家係 E 同 I 揀咧，我就俾1分鐘，係1分鐘你睇翻佢，嚇咁希望咧就好簡單啦嚇，即係其實就係你發覺你剔咗哦係 E 嘅，呢個係I 嘅，我就中意安靜多啲嘅，我就然後呢個咧就係 E 嘅，咁你就數下究竟 E 多定係 I 多，咁然後你咧就揀咗多嗰個就成為你嘅英文字母啦。咁我就而家咧先計時啊，咁我就呢度咧先俾1分鐘，係啦，大家做咗，究竟你係外向同內向先？好，而家開始計時1分鐘。好，咁啊1分鐘夠啦，有冇人仲要時間？或者如果你已經知道咗自己係 E 定 I 咧，就請不如可唔可以你打一個出嚟，英文字母出嚟？譬如我咧，其實我就係一個即係內向型嘅人嚟嘅，係啦，咁所以我就打個 I 字。好，係啦，咁而家睇到啦，就即係好 E 有兩個 ，I 有兩個，其他人咧，E 好多比較係外向型嘅人多喎。好，咁咧就究竟我喺試下先咁不如做埋先啊，做埋先。好，咁啊，所以咧跟住咧我就你記住咗你個英文字母啦，咁我哋就落去下低呢度啦。咁就係呢度叫做即係S sensing 定係 intuition 係啦，即係直覺型啦，定係你係即係 sensing 好多唔同種譯法嘅，我都唔記得咗。呢度就係話叫做辨識型啦嚇，咁即係但係咧就係講緊你點樣去接收資訊嘅。係啦，咁所以咧就我又係俾大家左右係啦，你去揀睇下你係邊個英文字母啦。咁啊1分鐘。好，咁咧就1分鐘夠啦。不過咧就係見到Beck 係 Pan Beck 係啦，我唔知有冇讀錯你名係啦。咁你就話覺得自己係 E，但係做咗又傾向 I 咁樣，咁都唔緊要嘅。一陣間再講講可以點搞，因為其實咧就呢個係好簡單一個嘅test 啊，咁所以其實網上邊咧，你只要打 MBTI 咧，都有好多免費嘅詳盡少少嘅 test。咁當然你如果真係要做得準確啲嘅話咧，咁就係要係要付費地去做一個比較嚴謹啲佢哋嘅嗰個測試嘅。咁但係我估計咧，我一陣間再講講，其實我諗係一個工具俾你了解自己傾向咩先啫。咁所以你話我唔係好知喎，咁你慢慢去發掘下啦。特別係即係譬如頭先 E 同 I 咧，
其實係一個我哋叫做你點樣，即係我哋表面去知道咧，就係即係外向定係內向。但係其實喺 MBTI 裏邊嗰個外向同內向咧，係講緊你得力嘅來源，即係你點樣先至 energy。譬如即係我再問多少少就係話，如果你即係點講，做咗一日好辛苦嘅嘢啦，你係好想同一大班 friend 出去玩咧，即係飲嘢啊，咁跳舞啊，總之參加一啲好大堆頭嘅活動嘅時候咧，你就個人好興奮，然後好有 energy 嘅時候咧，你就通常就係因為呢個係你喺人群裏邊得力嘅來源。我就唔係嘅，我啲內向嘅人咧，就係我係真係要靜靜地嘅，咁所以我成日即係以前教書就好弊嘅，我教書要對住好多人噶嘛。咁好多人嘅時候，我就俾佢哋捉咗啲 energy，咁所以翻到屋企咧，即係我成日太太就話俾我聽咧，就完全我唔出聲噶啦，因為我要病埋一個人獨處咧，先至可以吸收到 energy 嘅。咁所以咧，我鼓勵大家咧，你而家咧就試下，如果有頭兩個英文字母咧，你就可以咁快點有 F 咗啊，令你應該第三個未做喎，第二個係 S 同 N 喎，應該係。咁可能你係咪之前做過咧，都唔定啦。好，咁我而家咧就係啦，鼓勵你可以撳兩個出嚟啦。咁就咧就我哋有1分鐘咧就去即係睇下第三個英文字母啦，就係你係理性定係感性。咁呢個講理性同感性咧，唔係講緊即係你淨係即係好唔講感受嘅。而家喺 MBTI 裏邊咧係講緊你做決定嘅時候，你係用理性定係用感性去到做主導啫。好，1分鐘。好，咁咧就如果可以嘅話咧，就邀請你咧可以試下喺打埋你嘅3個啦。咁其實咧我就係 INF 嘅咁樣。好，咁啊，如果得嘅話咧，我哋就去到最尾嗰部分啦，就係你係 judging 定係 perceiving，係啦。咁咧又係有1分鐘嘅時間。好，咁咧就叫做咧，應該就攞咗4個英文字母啦。咁咧，如果你能夠攞到4個英文字母咧，咁就係好似即係我陣間咧，可能我都可以將呢個 file 咧就即係喺個 WhatsApp group 度俾大家嘅。係啦，咁咧就你見到咧，我呢度下低咧就話選出4個即係英文字母，咁即係你寫翻低 INFP 啦，我就係咁嘅時候咧，我喺呢個即係叫筆記裏邊咧，係啊，就有一個好得意嘅即係 table 喎，就係話我嘅承諾同埋我嘅改變喎。
咁點解我咁樣講咧？係啦，咁我就而家咧就 share 翻我 PowerPoint 先啊。咁原因咧就其實喺呢個性格嘅工具裏邊咧，佢好強烈咧地就講翻咧，其實性格咧就係性格咯。咁係咪即係內向嘅人就好，外向嘅人就唔好咧？咁樣嚇，咁其實就冇一樣咁樣嘅分法嘅。咁當然亦都咧就睇下大家啲性格先，ISFP、ENFP 係啦，咁大家都唔同喎，係喎，即係暫時我哋出嚟全部4個都冇一樣嘅喎。咁我諗呢個咧就係好好嘅一個狀況，俾我哋知道咧，即係其實呢個叫做16型人格啦。咁有機會都會撞嘅嚇，即係可能有啲人一樣，但係就算 INFP 同另外一個 INFP，其實佢哋都唔同啊，因為即係我哋嘅信念啦，就係其實每個人都係上帝一個好獨特嘅創造嚟嚇。咁甚至咧，如果用 MBTI 角度咧，其實佢都會改變嘅嚇。即係我而家你睇到我叫做 INFP 啦嚇，咁但係即係近呢幾年我喺教會裏邊即係進牧會啦。咁我同啲即係弟兄姊妹去到講，我係一個超級 I 嘅人嚟，以前係啊，咁係冇人信嘅嚇，即係我係極度內向型嘅，係啦，咁冇人信。咁原因咧就即係其實上帝喺過去嗰13年時間抌咗去間即係 Band 5學校度教書啊。咁我係被訓練啊嚇，由極度嘅內向變成咧而家即係我臨上一年教書嘅時候咧，再做多一次 MBTI 咧係即係內向同外向打成平手嘅嚇。咁但係個重點咧就係即係一來咧 MBTI 係會即係變嘅嚇，佢就唔同其餘9型人格嗰啲就係即係唔變嘅，佢係講緊你即係嗰個核心嚇，即係最原始嗰個。咁但係無論如何咧，都有一個工具，我哋想帶出咧就係究竟外向好啲定內向好啲啊？就係冇呢一樣嘢嘅。外向有外向嘅好，但係同時間咧，外向都有啲嘢係要留意嘅喎嚇。咁所以譬如舉例子，我哋而家講翻呢度咧，就係即係獲得心靈能量嘅方向，就係你專注外在嘅人同事，傾向即係能量向外釋放啊，而內向嘅人咧就專注自己嘅思想想法。咁所以調翻轉就係即係內向嘅人其實有個好處咧，就係即係我成日都話咧，就係好有心，即係比較有深度。係因為佢哋唔講嘢噶嘛，即係或者少啲講嘢啦，佢哋多啲時間去反省啊，專注內在世界，咁係好嘢嚟噶噃嚇。即係我自己都即係學習緊欣賞自己，即係我覺得自己係比較有深度嘅。咁但係即係調翻轉頭，其實人際關係咧，我就即係唔夠外向啊。咁所以咧就係啲 networking 啊嗰啲咧，即係同人即係建立打交道咧，咁我就真係完全唔係好得嘅。咁所以意思係話咩咧？就係即係外向有外向嘅好，都有外向嘅唔好；內向有內向嘅好，但係都有需要學習嘅。咁喺我哋親子教育嘅狀況裏邊咧，就係好多時候咧，就如果父母同仔女嗰個即係性格不同，我就用外向同內向啦。即係如果爸爸媽媽係一個外向嘅人，佢做完一個禮拜，翻完一工，星期六日。梗係點啊？哇！約成班 friend 去玩啦，就好想仔女咧都喂 social 下出去，咁樣先開心噶嘛。咁但係如果正正你嘅小朋友係一個內向型嘅人咧，哇咁啊辛苦啦，係嘛？即係哇，我由1至5我已經翻學要對住好多人噶啦喎。星期六日我想睇下書，我想靜下，阿爸阿媽就逼咗佢出去同佢玩，焗住要玩。咁所以即係細個嗰時候就。即係頭先話啊嘛，如何成為子女心目中嘅英雄啊嘛？即係原來呢個英雄係不停咁折磨我嘅，不停要拱我出去，即係咁好多例子都係咁噶嘛。即係明明個小朋友好怕醜嘅，阿爸阿媽都拱佢出去啊，試呢樣啊，試嗰樣咁，嚇到佢即係震晒啊，諸如此類咁樣嚇。咁所以就係如果我哋首先要認識自己，因為即係我用頭先個例子咧，就係外向型嘅父母以為個仔同個女應該要出去同人玩先至係休息，先至係即係係啦放假。
咁但係如果你唔係冇呢個明白嘅話，哦，原來係利用咗你嘅角度去到擺落佢嘅身上嘅時候咧，你就即係好容易咧就嗰個英雄形象即係就慢慢由細到大就幻滅啦咁樣。咁所以咧就我哋睇埋另外嗰啲先啦。啱啱頭先講嘅咧，即係sensing 啊，即係知覺啊，同埋直覺啦。咁佢中文譯法，你發覺筆記裏邊都亂七八龍啦嚇。咁但係咧就即係用翻英文啦，就 sensing 就係用即係好現實嘅呢啲人，佢即係接收資訊就係要即係，所以其實呢個同你嘅學習都好有關係嘅。即係如果小朋友佢係一個知覺型 sensing 嘅人嘅時候咧，佢係要親自去到掂到啊、摸到啊，然後就即係喐到嗰嚿嘢咧，可能會好啲嘅。咁但係咧，直覺型嘅咧，你哋睇到咧就係着眼未來啊，可能性嘅預感，可能佢個腦裏邊咧就嗰個想像力又會強啲都唔定喎。咁所以咧就如果一個知覺型嘅媽咪問一個直覺型嘅仔你今日即係喺學校做咗啲咩嚟啊咁樣，咁阿仔即係直覺型嘅就我都係咁啦，係嘛？即係通常都係咁答噶嘛，係咪？咁即係意思就係有機會就係因為阿媽係知覺型咧，佢好具體嚇，佢用五官，即係你見過啲咩人啊，你上過咩堂啊，學咗啲咩嘢啊，要好仔細咁樣先得嘅時候咧，咁就發覺咗九唔搭八，你咪去即係敷衍我啊咁樣，咁樣又有誤會嘅咯噃。咁所以即係人同人嘅相處咧，就係有即係我哋需要互相嘅明個不同。咁但係調翻轉頭咧，就係即係另外一個即係叫家庭治療大師咧嚇 Satir 咧，佢就提出咧就係我哋係因相異啊而學習去成長啊嚇，佢就話相異學習成長。咁即係譬如我用翻呢個做決定係嘛？你話即係如果即係一對夫婦一個咧就係用感受去到做決定嘅，一個咧就係即係用即係 thinking 嚇，即係用理性去做決定嘅時候咧嚇，咁你發覺咧，即係一方面可能會有衝突啦，係咪？咁但係調翻轉頭咁講咧，如果大家係覺得我太過情緒做決定主導嘅時候，即係話即係一擲千金就唔知買埋啲無謂嘢翻嚟啦咁樣，我就唔夠 thinking。調翻轉頭咧，就係呢個人咧就淨係即係 thinking 又唔講即係感受嘅咁樣，咁所以一啲嘢就即係乜嘢都唔買咁樣。咁即係意思，我係話咧，即係嗰個不同咧，其實係大家互相學習嘅一個方向嚟嘅。即係如果即係特別係頭先講到，如果親子關係如果你嘅仔女同你好唔同嘅話咧，即係會唔會我哋作為父母嘅，你都諗諗，可能嗰個唔同正正係我哋成長嘅機會都唔定喎。因為你冇嗰部分噶嘛咁嘅時候，即係上帝將呢個仔或者呢個女咁唔同嘅女擺喺你生命裏邊嘅時候，會唔會其實俾你一個提醒，需要你有啲嘢去到即係改進上天要你去改善嘅咧咁樣咁所以 judging 同埋即係 perceiving 又係好容易咧，就係即係有啲人咧中意啲嘢好整齊齊嘅咁但係有啲人咧就係即係啲嘢就比較自然發生彈性即係所以張台可以亂啲都冇所謂嘅。咁所以咧就邊個好啲啊？又係問翻呢個問題，邊個好啲啊？咁樣整齊係咪好啲啊？咁樣咁我就會話咧，整齊唔好覺得即係整齊嘅人唔好覺得自己一定啱但係亂嘅人又唔好覺得自己一定啱即係我哋有個謙卑或者謙虛嘅心咧，去到互相嘅學習。咁當然因為我係一個 P 型嘅人嚟嘅，我張台係亂到七彩嘅啲嘢係，但係我好有彈性，又比較有創意嘅。咁所以咧就我就會揾到啲研究去支持我即係原來咧，即係我有某啲研究話咧，就係即係愛因斯坦嗰啲最聰明嘅人咧，其實啲嘢係亂嘅喎亂嘅人先至係夠聰明嘅，咁希望係咁啦。咁所以即係純粹即係我諗係俾家長去知道咧，即係呢度講嘅人生交叉點咧，就唔好以為即係邊個就係即係好啲，邊個唔好啲，其實都有好都有唔好呢度就話咧，外向型嘅人嘅好處就係即係快速社交場合跳入去係啦，然後咧就善於表達，有熱情其實乜都識咁樣。咁但係咧又調翻轉喎，內向嘅人咧就講嘢好小心嘅即係可能即係觀望咗先至投入嘅然後好專注嘅、專一嘅，但係而家思想又周密因為我係內向型啦，所以讚自己又讚得多啲嘅會好。咁sensing
嘅人咧就係好實務啦嚇，注意細節啦嚇，即係有啲中意固定規則嘅遊戲啦，咁係咪好啊？咁係好嘅，咁但係調翻轉頭咧，直覺型嘅人咧就會比較有創意啦嚇，中意啲新鮮嘅嘢啦嚇，中意啲古靈精怪嘅活動啦係嘛，即係個玩具啦咁樣嚇，有時候會一時興起都唔定，咁所以就係即係每一個性格都唔會係絕對嘅好，或者絕對嘅唔好嚇。咁所以咧就呢個嘅 PowerPoint 咧，其實主要就係講緊咧，即係原來大約我哋知道咧，唔同嘅型嘅人咧係有唔同嘅狀況，即係我哋睇到自己優點加以肯定。咁呢個咧就同第二個 A 咧都係有關係嘅嚇，你係要睇到唔同性格人咧有唔同嘅優點嚇，咁所以咧就情感型嘅人咧重視人際關係啦、合作精神啦、有溫情啦、又唔會掘雷除啦講嘢係咪？咁但係即係思考型嘅咧就直接表達嚇，要求公平公正啊嚇，但係又好獨立嘅喎嚇，又有好有邏輯分析能力強嘅喎咁樣。咁所以咧就有啲時候咧，如果唔同嘅話咧，就可能好難溝通。但係如果我哋能夠有個彼此學習嘅方向咧，就會好好啦即係互相去學習，互相去成長啊。咁咧就判斷嘅人係啲嘢好有次序啦，即係佢哋起步有規則啦，跟計劃去到做啦，即係做事好有成效嘅。理解型嘅咧就彈性啊嘛，係咪？所以啲嘢拖下拖下咁樣啦，隨機應變啦，時時得。因為有啲時候就即係未必咁嚴謹啦未必夠有條理啦有啲拖延症都唔定啦。咁但係佢哋又中意有啲即係新嘅計劃，佢哋會肯做嘅喎。即係判斷型嘅人咧，judge 型嘅人咧，佢哋未必肯冒險啦咁樣。好，咁所以咧就我諗呢個工具咧就係即係讓我哋去學習點樣去到成長啦，即係點樣去到即係平衡啦。你即係可以整全咁生活。咁所以咧就我個人覺得咧，即係如果朝住成長嘅方向咧，我哋係即係唔係即係淨係內向，我哋都好似我頭先講，我可以推過少少，我慢慢學習多少少外向。或者我唔夠嘅部分，其實我就有另外一啲外向人嘅補足。我即係舉個例子啊，即係我係一個內向型嘅人啦。過去即係頭先講，我喺路德會嘅家庭服務中心裏邊咧，去到做即係 founder 啦，我係開展呢個成個 ministry 事工嘅時候咧，我發覺咧一個內向型嘅人咧，真係都搞唔掂嘅，真係係啦。我係會做好啲工作嘅，咁但係即係如果係推廣成個中心嘅時候咧，其實我就需要一啲外向型嘅人。咁所以後來咧，我就能夠即係揾到一啲即係外向型嘅人咧，就同我合作啊。咁我就發覺咧，其實整個就係即係你個小朋友嘅成長咧，其實都係即係朝住咁樣嘅方向咧，就係你去到理解嘅時候咧，你先幫助到佢點樣去到即係發展啊。咁呢個咧就係希望呢個工具咧就幫到你咧去點樣增強你嘅接納啊。咁以至咧，你因為能夠明白到即係嗰個不同嘅時候咧，就可以去到第二個 A 啦，就係個讚賞。咁但係咧，就我諗頭先都講咗好耐啊，我突然間諗下，係咪都要俾少少時間大家有冇嘢想問先嚟到呢度？有冇唔明嘅地方，或者係有冇問題想問，定係可能我哋留待最後先啦，好嘛？如果有問題，你可以即係喺嗰個 chat box 裏邊咧就繼續即係去到打嘅。好，嚟到第二個 A 啦，就係即係 appreciation，就係讚賞啦。咁我諗即係大部分嘅即係親子教育嘅理論啦，其實都係離唔開即係讚賞咧。呢度就話咧係一個去到建立自信心嘅秘訣。咁我唔知啦，大家去成長嘅時候咧，你自己喺原生家庭你嘅屋企裏邊咧多唔多俾人讚賞嘅咧？我自己咧就成長嘅家庭裏邊咧就係比較少讚賞嘅，但係調翻轉咧，甚至係都比較高壓啦即係要求比較高嘅。我唔知係咪即係普遍華人嘅家庭咧都係傾向咁樣啦，特別我個年代。咁所以咧，我自細咧就即係自信心都係比較弱嘅咁用咗好多時間啦，好多時間去到睇翻自己嘅優點啦，加以肯定啦。所以咧，我就好認同咧，就係即係讚賞咧。呢度話係建立喺接納嘅基礎之上，即係唯有父母你係即係接納你仔女嘅唔同咧，你就更容易揾到佢嘅閃亮點咧，去到讚賞佢，
建立佢嘅自信，睇到佢自我價值。咁呢度咧就話，即係讚賞令到孩子咧感覺到即係有自我價值，並且咧，其實呢個咧係個根基在於咧係即係頭先講係生命獨一無二性，保持尊重，即係你睇到佢嗰個uniqueness 啊，係啊。咁正如呢幅圖裏邊講咧，就係即係我哋作為父母咧，就需要即係留意正面嘅品格嘅展現，然後咧就表揚佢啦，以至咧就係佢可以 grow 啊，佢可以成長啊。咁啊，同大家做個練習先，咁咧就大家而家可以試下咧，就喺腦海裏邊咧，你唔好諗紅蘋果嗱，唔好諗紅蘋果，記住唔好諗紅蘋果係啦。咁啊，唔好諗紅蘋果，有冇人可以唔諗紅蘋果嘅而家？唔諗紅蘋果。記住唔好諗紅蘋果，紅色嘅蘋果唔好諗佢。咁你就發覺咧，就即係玩下啫，同大家。如果你真係做呢個練習嘅時候咧，唯一一個咧，你聽住我不停講紅蘋果、紅蘋果、紅蘋果，你都唔即係佢都唔出現嘅方法係咩咧？知唔知道啊？就你不停咧去到諗黃香蕉，係啦，黃香蕉、黃香蕉、黃香蕉，咁就先至可以抗衡到。因為呢度咧係心理學裏邊咧，我哋嘅潛意識咧係唔識聽即係負面嘅消息嘅。即係唔好諗紅蘋果，咁其實就會諗到紅蘋果啦。因為其實你個大腦嘅潛意識咧就係聽到紅蘋果三個字，唔好係做唔到嘅。咁但係咧就調翻轉咧喺親子教育裏邊咧，其實就係講緊咧，即係我哋如果經常即係想佢減少啲負面行為啊，即係個做法咧就係你話唔好搞事，唔好偷懶。其實要做嘅咧就係你反而要多，即係佢哋聽到呢個 message 嘅時候咧，原本都冇偷懶嘅，但係咦係喎，記咗偷懶添咁樣，因為你話唔好偷懶，你提醒咗佢偷懶嚇，唔好曳嘅時候咧，咦係喎，原來今日未曳喎咁樣嚇，咁所以調翻轉頭咧，你就要講咧就係保持勤力嚇，繼續努力，咁佢就淨係聽到努力啦，係嘛？即係好表現啊，保持好表現啊，咁佢就冇咗個曳字咯，係咪？咁所以同樣咧就係我以前教書嘅時候咧，都係即係我哋要不停嘅去到點出佢哋嗰個正面嘅部分嚇，呢度咧就係講緊一個欣賞啊，係啦呢度。咁所以咧呢個練習咧嚇，呢個練習咧其實就係想大家咧就用一個表咧嚇，一個去講多啲嗰個指示先啦。如果你有紙筆嘅話咧，而家就一齊做嘅咯喎。就2分鐘內寫10個自己嘅特質，係啦，咁啊可以寫優點，又可以寫缺點嘅，咁啊即係咁咧，好似呢張紙咁樣係，就係咪錄到落去先？即係用一張紙，然後咧斬開一半啦。嗱左邊就係寫即係10個特點，可以係優點，可以係缺點。然後右手邊咧就寫你嘅孩子嘅即係優點同埋缺點，係嘛？咁所以咧我而家就俾即係少少時間咧，大家睇下可唔可以2分鐘填到幾多先，係嘛？頭先話2分鐘啊，我都望下先，佢翻先2分鐘內係啦，睇下即係要俾啲即係時間緊迫啲，大家緊張啲，希望。如果你係做緊嘅話，好嘛？好，咁我而家計時喎，2分鐘，睇下大家寫成點啊？
好，夠鐘，咁咧就唔緊要嘅。如果你未做到寫晒，咁都係即係一個遊戲啦，你當下。咁啊我想第一樣嘢咧，大家嘗試去睇下。嗱，頭先咧就叫你寫即係特點啊嘛，係咪？咁我想大家第一樣嘢睇下，即係你寫無論係自己又好啦，或者你嘅小朋友都好啦，你寫嘅特點裏邊，你嗰啲即係詞語啦，係寫得優點多定係缺點多嘅咧？要諗都要啲時間係嘛？正常嘅，正常嘅，啱嘅。Yanny 係啦。咁我分享一個我點解要呢個練習叫大家要先去數下咧？我分享一個我嘅即係古仔啦。話說咧就我應該嗰時結咗婚㗎啦，係啦。咁咧我有一日咧就我老婆太太啦就問我啦，即係好似今日你去講 talk 喎，咁我講，咁佢就話咧就今日講成點啊咁樣。咁我當時就答咧，都幾好啊咁講。咁突然間咧，我太太咧就即係好似即係好驚訝咁望住我，咁啊同我講咗一句説話就話咧，即係佢話唐詩維嚇，佢都間唔中都會即係稱呼我全名嘅嚇，唐詩維。唐詩維你變咗啊咁講嚇，咁我突然間聽到呢句説話，即係唔知道咩事啦，係咪我做錯咗咩事咧咁啊？咁原來咧就係佢嘅意思咧，就係佢同我講緊咧。佢以前係未曾經聽過我去話自己做嘢做得都幾好嚇，即係以前咧佢曾經即係佢問我親今日你點啊？啲嘢做成點嘅時候咧，我多數嘅反應咧就係麻麻地啦，係爭啲啦，又乜啦，我就係比較即係其實我過往嘅我咧就係一個比較負面嘅人嚟嘅。咁當然呢個咧就同我原生家庭有關啦。意思係話咧就剛才咧，我叫大家去到做呢個練習嘅時候咧，即係係啦，阿 Yanny 就話都要啲時間諗喎。咁但係咧，我即係我諗我做呢個練習可能做咗20年啦。我係由我以前一諗開就諗到我有啲咩特點，我就諗到個缺點咯。我覺得自己而家諗翻轉頭先，我以前係覺得自己唔夠叻啦，覺得自己冇用啦，係啦，我曾經以前細個時候覺得自己好樣衰啦，即係後來發覺，原來教書嘅時候發覺當啲學生都即係係啦，啲眼即係上我堂嘅時候，啲女學生啲眼喺度閃下閃下嘅時候，我發覺原來自己都有少少吸引力喎咁樣。我想講咩咧？就係以前我係一個好負面嘅人嚟嘅，咁我係用咗20年嘅時間以上咧，去到即係頭先講讀輔導，我不停咁學習，其實係要有一種叫做自己洗腦或者叫做即係練習正面嘅過程啊。點解呢個係重要咧？就係如果你睇翻即係呢張紙啊，我都練習裏邊叫你寫嘅時候咧，就係如果我哋要讚賞嘅話咧，其實如果你係一個本身係好負面，淨係即係睇到啲唔好嘅嘢嘅人咧，其實你係好難睇到人哋嘅優點嘅。咁所以呢度咧，我個練習特別嘅設計咧，就係你先寫自己嘅優缺點。你首先 check 下咧，就係其實你係傾向容易睇到好嘢啊，定係容易睇到啲衰嘢嘅咧？即係我自己本身我由細到大都係比較我係好 critical 嘅人嚟嘅，即係我好容易就都嗰樣做得唔好，嗰樣可以再進步啲嚇。咁我係即係頭先講下，我用咗20年以上嘅時間咧，頭先我都感恩啊！即係當我同大家一齊去做嘅時候咧，我發覺咦，我數頭嗰五六七個，我都係數優點，我即一 pop 我就變成即係一諗起就係其實我都幾樂於助人啦嚇，我都幾係友善嘅，我又幾有忍耐嘅，我都幾好學啊咁樣嚇，我已經咁，但係呢一樣嘢咧，我由一個負面人要變成一個正面人咧，我用咗最少10年如果唔係咧，都有20年嘅時間。咁但係可以做到嘅。咁而呢一樣嘢係緊要嘅原因咧，就係當你頭先亦都第二樣嘢去數你孩子嘅特點嘅時候咧，個優點缺點咧，
其實係如果你一方面就係淨係喺度負面嘅時候咧，你諗唔到啲即係優點去讚佢噶嘛。因為第二個 A 就係讚賞啊嘛。嗱咁所以咧，我跟住落嚟咧，想同大家即係你無論唔緊要嘅，你手寫咗幾多都得嚇，寫咗幾多都好。咁我而家想大家咧可唔可以？我唔知大家好似啲中文字都打得唔錯喎，係嘛？你揾一啲sorry，你揾一啲特別係你孩子嘅缺點出嚟得唔得？係啊，即係大家成日打一啲你孩子，每人打一個啊，最少係嘛？譬如嗰個例子咧，我個女咧都係懶嘅，係懶呢個係拖拉，OK，懶冇禮貌，嗯，咁即係冇禮貌都好棘手喎，OK，disorganized，OK，咁呢個易搞啲，唔感恩，嗯，好，嗱，我呢個嗱純粹一個練習嚟嘅啫，練習嚟嘅啫，因為我唔係話有啲嘢咧，細心係優點嚟嘅喎，冇耐性係啦，咁所以咧就揸唔到主意，係大家真係好快咁打出嚟，或者講講要啲缺點。OK，停一停先啦，停一停先。OK，我想嗱，我要拉翻去阿呂美儀嗰度係咪？呂美儀啊？我哋一齊試下做呢個練習，我哋而家當係玩個遊戲啫。因為頭先我話我哋要改變我哋嗰個即係不停即係諗嘢方法咧，係要刻意去到即係時間練習嘅。咁我不如呢個欣賞的練習咧，就係即係頭先就 check 完你比較係負面定係正面先啦。如果你發覺你好多負面嘢出唔到正面嘢咧，其實就係一個問題嚟嘅，係要改嘅。咁點樣改咧？咁咧就一樣咧，就係你都係真係好刻意地去諗正面嘅嘢嘅要。OK，我一陣間再講嚇。咁但係我就想而家呢度咧就係好，我哋就先就拖拉係啊。有冇人可以試下？我哋或者一齊諗下拖拉其實有冇會正面嘅部分嘅？即係嗱，呢個應該係即係其實真係缺點嚟嘅，即係啲嘢拖延啊嘛，係咪？拖延喺拖延呢樣嘢上面。有冇都有嗰啲正面嘅部分嘅咧？我試下夾硬嚟啊！你當我夾硬嚟啦。其實即係一個即係練習嚟嘅啫。即係拖拉嘅人咧，佢真係唔咁快做嘢啦，係咪？咁所以咧就佢咪識得享受人生啦。即係我咁夾硬咁講啫，係啊。又或者咧，其實咁即係有某啲情況都可能係好事嚟嘅喎，就係即係如果即係啲老細有啲時候咧，即係臨尾先話改嘢噶嘛，咁你拖下都未做嘅，咁老細話改，咁咪唔會即係唔會白做咯，係嘛？即係我嘗試咁樣講。咁OK，點解我要咁做咧？就係即係頭先講咧，其實性格咧都係有即係佢嗰個兩面嘅。咁當你睇到原來都唔係，如果即係呢個係絕對嘅錯，絕對嘅錯就冇得搞噶咯喎，係咪？咁當然6A 裏邊咧都有講點樣改嘅，點樣鼓勵小朋友改嘅。咁一陣間我希望有時間可以講埋佢啦。咁但係咧就譬如冇禮貌有冇得搞下大家？OK，嗱，如果冇禮貌咧，咁即係佢好直接咯，係嘛？即係佢係好坦誠啦。即係冇禮貌嘅，佢就好直接咁樣講出嚟啊！即係調翻轉頭，有啲好有禮貌嘅人，好似我呢啲咁樣咧，可能係即係唔真誠噶嘛。即係我係即係冇對你講真心話噶嘛。OK，咁所以都係嗰句，呢個係一個練習嚟嘅嚇。大家如果發覺喂唐 Sir 你夾硬嚟嘅，你咁樣即係要我即係嗰啲衰嘢我都接納咧。我唔係咁嘅意思，但係我覺得咧，即係。我哋喺輔導裏邊咧，經常都係講緊咧，就改變咧係長遠嘅。舉個例子，我睇下呢個睇唔睇到啊？即係我係作為一個輔導員嘅時候，我知道我嗰個受助者係需要最尾要到呢樣嘢嘅，去到呢個位嘅。咁但係我永遠都知道咧，我唔能夠一次過就跳過去嗰位，呢個係做唔到嘅。
我要做嘅嘢咧就係要睇到佢，我要將佢呢個目標咧斬成一啲好多細嘅目標。同樣咧，你舉個例子啊，即係如果我用翻我自己啦，唔好講人啊，我個女係懶嘅，咁即係我喺佢由懶變成好勤力嘅時候咧，其實佢唔會即時改變喎。咁呢段時間，但係我認督住，喂，你好懶啊，你好懶，我好唔中意嗰種懶嘅時候咧，一方面可能係你自己。即係你工作狂啫，係嘛？即係你唔識得放鬆啫，係嘛？即係調翻轉頭，即係嗰樣嘢最越即係追到你嘅原因，係因為你覺得嗰樣嘢好緊要，而嗰樣嘢咧，即係我用翻，即係如果我女係懶啊，其實我要問翻自己，我咁樣，你咪講到自己好勤力係嘛？即係你話你個女懶，我話我女懶嘅時候，我係冇勤力咧。咁我好勤力嗰部分，其實調翻轉頭就係我唔識得放鬆。即係我咁樣繼續咁好勤力、好勤力嘅時候，可能我會死早啲喎。咁但係即係就包拗頸咁講，其實懶係好緊要。有人咁講噶嘛，即係懶係維持社會進步嘅好重要動力嚟喎。即係如果啲人唔係懶嘅話，佢唔會諗點樣用 AI 啊，點樣用電腦去取代即係嗰啲繁複嘅工作㗎嘛。好勤力、好勤力，咪自己做鬼晒佢啦嘛。咁所以即係即係阿粗兒係嘛，粗兒 child 就 disorganize，咁我就覺得我呢啲係好容易拗嘅，因為我係 P 型嘅人嘛。即係我呢啲嘢唔使好 organize，唔好彈，即係太 organize 就冇彈性咯。咁樣係啦，即係但係即係我諗第一樣嘢咧就係作為家長咧，其實我哋係要擴闊自己嘅度量啊。有啲時候係啊，因為如果去翻六 A 裏邊咧，其中因為六 A 本身作者 Josh McDowell 都係一個有信仰嘅人咧，係一個基督徒啊。佢用咗一句好緊要嘅即係聖經嘅經文啊，就咁講嘅啊。我唔知大家如果你有信仰背景嘅話咧，可能你會好熟呢段經文，就叫做喺箴言裏邊咧話，教養孩童，使他們走當行嘅路，就是到老也不偏離。係啦，即係做父母嘅，我哋要教養我哋嘅孩童，使他們走當行嘅路，就是到老也不偏離。咁有好多即係如果係基督教嘅學校啦，佢哋都係用呢句説話咧做嘅考訓嘅。但係 Josh McDowell 咧就問咗一個問題：使他們走當行嘅路，其實即係佢問咧就係我哋作為父母，我哋係咪真係知道你個仔女當行嘅道咧？嚇！意思係話咧，就正如我用翻我啲學生啦，即係如果我用一個老師Band One 老師嘅角度去睇，佢哋唔係做緊香港社會要求佢哋應該行一條路，應該咧就係律師啦，應該就係即係醫生啦，係嘛？即係然後唔係就即係 IT 都好啊，係咪？你去打交打空手道，你去唱歌發夢啦，你係咪？咁但係調翻轉頭就係當我哋回顧翻自己人生嘅時候咧，即係你望翻自己啊，其實你嘅父母，你係咪跟緊你父母為你安排嗰條路去行嘅咧？又或者其實你自己可能你細個嘅時候都冇預計到原來自己呢條路係咁樣行出嚟嘅，就當然有可能係你覺得滿意或者唔滿意嘅地方啦。咁但係即係我諗 Josh McDowell 佢講緊嘅時候咧，誒就係講緊我哋其實係唔知道。作為父母，我哋係唔知，即係唔係 exactly 知道佢應該做咩決定、做咩選擇。其實人生係我哋唔知道嘅，我哋只能夠用翻即係六 A 裏邊嗰個嘅原則，我哋俾佢有足夠嘅愛力量。咁當然喺管教上面咧，就我哋都需要有一啲原則嘅。咁但係頭先係 Yanny 即係咪當佢冇禮貌嘅時候，係咪讚小朋友咧？就唔係咁嘅，係啦。我重申一次，我唔係咁嘅。我呢個係一個練習嚟嘅，係等你自己調節。佢冇禮貌嘅時候，其實又調翻轉咁講喎，即係每樣嘢都有原因㗎嘛。即係叫做佢冇禮貌，可能係某啲
情況之下翻嚟啦，或者我哋其實就正正6A 裏邊後邊嗰個權威嗰度佢冇即係個後果啦。係啦，咁就唔係話你哇，即係你講嘢即係亂咁啊，即係你講粗口啊，真係直接啦咁樣，我唔係咁樣係啊，教佢啦。咁但係就即係我諗係即係俾我哋有個空間睇到咧，就係都係頭先我即係紅蘋果嗰個例子啊，即係我哋要即係唔係喺個 moment 啦，我當即係其實佢講嘢係好直接嘅啊。咁呢句啊，其實你講嘢即係好願意去表達自己嘅感受，呢啲媽咪係好欣賞，因為你有嘢唔會屈埋喺心裏邊。不過係咪即係跟住不過咁？如果你能夠咁樣講啊，而唔帶嗰啲即係粗魯嘅説話，咁就會好啲啦。咁樣啊，即係變成咧，成件事就好似唔係一嘢就辦落去。啊，即係咁就會特別喺佢慢慢成長嘅時候啦，去到青春期啦嘅時候咧，嗰種嘅圓滑咧，我覺得係會有幫助啦。咁所以咧就讚賞係一個練習嚟嘅，希望呢度呢個咁嘅工具啦，都俾到大家可以試下先。咁啊，時間關係啊，你會一個飛一飛少少，係啦。咁啊就係唔好吝嗇讚賞啦，又唔好淨係睇到唔好嗰邊啦，就多啲發掘孩子嘅特質，係啦，即係頭先係啦，大家講嗰啲即係懶啊乜嘢追求等等嘅嘢嘅時候咧，即係都唔係絕對揾唔到一啲即係正面嘅部分嘅。即係我嘗試咁講，或者我哋努力試下譬如冇耐性咁樣，即係其實佢係即係比較做嘢係快手嘅，佢好想快啲達到目的嘛，冇耐性係啦。咁當然佢點樣能夠訓練到耐性，咁就第二樣嘢嚟嘅，第二樣嘢嚟嘅啊。咁通常就係耐性嗰部分，我覺得係同佢裏邊嗰種都係要練嘅啦嚇。即係今次即係我哋叫做嗰個韌力嘅，sorry 有家長入嚟係啦，即係佢嘅忍耐力啊各方面嗰度其實都係冇辦法。即係如果佢本身淨係即係個耐性係得10秒嘅啫，咁下次咪加12秒咯，係咪？即係都係一步一步咁樣加上去咁樣。好，咁咧就希望講可能要跳某一啲地方啦。咁咧就即係喺關愛呢部分啦，去到第3個 A 咧就係講緊咧可以有唔同嘅方式去表達愛。咁即係6A 裏邊咧，我哋就會用到咧有一個叫做5種愛嘅語言嘅理論嘅。意思係話咧，原來每一個人咧，即係要感受，即係我哋每一個你今日啦，如果你仲仍然喺呢個講座裏邊嘅爸爸媽媽咧，你係即係好犀利㗎啦，即係你能夠嚟到而家都未走啦，因為其實你係我相信你係一個好大嘅對小朋友嘅愛，以至你願意即係呢個咁嘅鐘數嚟到而家，你都繼續嘅學習。不過我想講咧，就係我哋都需要呢個工具咧，去到幫我哋去到真正讓孩子去到感受到你嘅愛。嗱，呢度嘅意思就係話咧，即係每一個人咧接收愛係唔同嘅，有個呢個叫 channel 啦，即係唔同嘅渠道啊。舉個例子啊，呢度就講咗有5樣嘢。第一樣咧就叫做肯定嘅言辭，其實就係讚賞啦、肯定啦，話佢做得好啦。有啲人係講係好嘅，咁但係咧就有啲人係唔得嘅喎。譬如如果我讚我太太啊，老婆今日你好靚喎咁樣，咁我太太嘅反應咧就會話：你今日死咗喺邊啊？咁樣啊，即係意思係話咧，即係呢個唔係佢，即係你讚佢唔得㗎啊！佢重視嘅唔係呢樣嘢。咁，當佢咁話你，即係我話我死咗喺邊嘅時候咧，其實佢係要乜嘢咧？就係一個叫親密時間嚇，即係原來佢重要嘅咧就係唔係你淨係得個噏字，你好錫佢，好愛佢，而係佢需要咧你陪住。係有啲人咧係需要你咁樣去表達嗰個愛。咁所以咧呢度就列出咗咧5種唔同嘅語言。咁如果我哋仍然喺第3個 A 度要去話，即係你要儲夠對孩子嘅愛嗰部分，你先至落到去管教嘅時候咧，咁我哋就首先要知道究竟你嘅小朋友或者你嘅啲，即係當然啦，呢個5 love language 咧，其實要喺夫婦關係都得嘅。其實要啲乜嘢嘢咧？咁有啲小朋友咧係需要身體接觸喎，咁特別係一啲即係好大情緒嘅時候咧，即係
好有脾氣啊，即係好多情緒嘅時候咧，其實俾佢一個擁抱啊，拍下佢膊頭啊，話俾佢聽你其實陪住佢啊，咁有啲對某啲小朋友嚟講係有用嘅。咁所以咧就肯定嘅延遲身體接觸啦，然後咧親密嘅時間，即係你就要 present，你要喺佢身邊，係啦。咁有啲人咧就中意服務，有啲人咧就係中意收禮物，咁所以咧你就要去到問翻首先自己，你自己比較中意嘅愛嘅語言係咩咧？咁點解又要問自己啊？咁唐 Sir 成日都係咁樣啦，即係其實就係因為你用開嗰種嘅語言咧，你有啲情況之下咧，你以為對方一定係咁。譬如舉個例子咧，我係頭先就係咁講啦，即係我係自細到大，我屋企爸爸媽媽要求好高嘅，所以我係好少被肯定嘅。咁所以咧就我係好需要被人肯定，以至我以為我太太都好需要被人肯定，但係原來唔係，佢係需要我陪伴嘅，我得喺度，唔使可能未必使出聲嘅，我得喺度聽下佢講嘢就得㗎。咁喺 Five Language 裏邊咧，佢就講咧，通常有兩個嘅，即係主要係兩個。咁譬如我咧就係肯定嘅言辭啦，咁啊第二咧就應該係身體接觸，咁對我嚟講咧係好有效嘅咁樣。咁所以咧，如果你要讓你孩子感受到我嘅時候咧，就請你係啦，用頭先性格係一個要留意嘅地方啦。但係第二個咧就係你用佢即係嗰個合適嘅愛嘅語言去到表達你對佢嘅愛。咁所以呢個咧就係第二個要介紹嘅工具。好，咁咧就時間咧，我諗我就唔詳細講，因為時間咧其實就係講緊咧。之前你無論要去接納佢啦，咁你諗下你研究究竟佢係咩性格，你係咩性格，呢都要花時間啦，係咪？讚賞你真係要付出時間啦，要去諗啦。你用5個愛嘅語言去表達關愛都係付出時間嘅，咁所以咧就時間係非常之緊要。咁呢度咧就特別想有個練習咧，大家可以好快咁樣試下做嘅，就係我唔知道即係你自己，即係當你諗起你嘅父母啦，你如果是但揀一個你最深刻同你即係父母嗰個互動咧，係一個乜嘢嘅畫面嚟嘅咧？咁咧，我成日都去分享啦，即係我自己諗起咧就係2個畫面嘅，但係即係過往比較彈出得好快咧，就係爸爸同爸爸一個嘅經歷。咁就係咧，我記得有一次行街，一家人咁樣啦，行喺好似係九龍油尖旺咁樣啦。咁即係都應該係拖住手嘅一家人。突然間咧，我就喺街度咧就聽到有人講嘢啦嚇。咁於是我就唔好明佢講乜喎。於是我就咧就問咗我阿爸，佢講嗰句説話咩意思啊？咁我爸咧就當時咧就好快咁咧，即時就一巴咁升咗落我度，一巴咁樣掌到咁。即係作為一個即係4-5歲嘅小朋友就呆咗啦，係咪？咁但係咧就作為一個即係好好學嘅人咧，咁其實阿爸你冇答咗我問題嘅喎，咁所以咧就即係繼續我就帶住個疑問，咁無端端升咗一巴，又唔答我問題，咁即係嗰個即係 uncle 係講啲咩咧咁樣？咁佢又於是即係傻下咁樣又再問多次，咁即係咩意思啊咁樣？咁於是咧，我阿爸又繼續再升多咗巴，係啦。咁當然咧，第2巴咧就開始我呢啲就醒咗少少啦，就唔再問落去啦。咁我諗大家都估計到啦，其實個 uncle 係講緊啲咩啦？就係街邊一個老人家月餅咁樣。其實佢咧就講咗一句粗口，不過我聽唔明。於是我就問阿爸，咁我就好天真地重複咗嗰句粗口。咁我阿爸咧就二話不說升咗我2巴，係啦。咁到咗今日咧，我都仍然係我即係記憶猶新。當我諗起阿爸嘅互動嘅時候咧，其中一個好深刻嘅片段嘅。咁我講呢個例子係做乜嘢咧？我就想大家去諗下咧，就係如果你個小朋友第日大個咗40歲嘅時候，同樣有個阿唐 Sir 去問佢你同你爸爸或者你同你媽媽最深刻經驗係乜嘢啊？
你估佢講啲咩出嚟咧？佢會唔會好似我咁樣講一個咁即係凄厲、冤屈、唔開心嘅經歷啦？定係你同佢留低呢個係即係個時間啊，availability，你同佢留低嘅即係一個正面、開心嘅經驗咧？咁啊，所以就其實係一個我諗係一個反省啦，就係我哋同小朋友可能我哋都花好多時間俾佢，但係你留低俾佢嘅係你成日督住佢要做功課，你成日逼佢要即係達到你嘅要求，佢全部都係覺得俾即係阿爸阿媽喺度即係鉗制啊、冤屈啊咁嘅情況，唔能夠做自己，一定係啲乜嘢嘅即係偏轉咧咁樣。我諗係呢個咧係就俾大家機會去到即係諗一諗，即係幾十年之後，佢諗起啲乜嘢，其實可能咧就係佢點樣對我哋嘅一個反應嚟㗎啦，會係咪？咁可能咧就即係㗎啦，即係都當頭先嗰4個A 做好之後咧，就去到咧可能我諗係家長甚至係即係最關心嘅個 A 啦，即係 accountability 就係責任。我哋好想孩子有自控力同埋有正確嘅判斷力，但係正如我頭先講咧，6A 裏邊咧就講兩招嘅，即係其實因為人咧就係一啲我哋叫做即係唔見棺材唔落淚係咪？人你未試過咧，你係唔深識嘅；有啲嘢咧，你唔係經驗過咧，你係學唔到嘅。個功課有啲時候都係真係咁。咁所以咧就喺佢細嘅時候咧，頭先講啦，即係我太太即係俾佢掂一掂唔會知道唔會辣親，唔會即係燒咗隻手，唔會甩咗隻手指咁樣啦。但係即係俾佢知道，原來暖爐係會熱，係會辣親，佢哋咁喊啦。咁另外咧就除咗呢個叫做即係頭先嗰個叫自食其果。咁你哋可以要去諗嘅，當然唔係咁容易嘅。咁但係另外一個咧就叫邏輯後果。咁有一次咧，我記得咧，我太太咧係咁阿女咧就喺屋企度周圍咁行行去，咁見到個 CD 架，CD 架呢時就咁樣褪啲嘢落嚟啦，即係因為個架好得意嘛，飛咗落嚟喎咁樣。咁嗰陣時咧，阿女應該啱啱識學行到嘅，就唔記得兩歲到啦，定係歲零定唔知點啦。咁我覺得咧，我太太做咗一個好有智慧嘅動作啦，就係即係佢冇發脾氣，咁你冧咗落嚟，佢就咧就係用緊第二嗰個叫做邏輯後果嚇。咁當然啦，即係佢2歲幾，其實就未係叫做真係預先協議，你如果咁，我就要點點點啦，就冇傾過嘅。咁但係咧就係即係佢就要俾佢個後果，就係你而家將啲 CD 掃咗落嚟，咁佢就抱起佢捉住佢。捉住隻小手咧，就將每一隻 CD 要佢攞起擺翻入去，攞起擺翻入去。嗰陣時阿雷咧係好唔中意嘅，我諗住攞嚟玩，我諗住執嘅喎。咁但係咧就即係叫做佢要負，即係承擔翻佢做錯嘢嘅後果。咁所以咧呢度位咧就係最考技巧嘅地方咧，我諗就係即係當我哋儲夠足夠嘅愛嘅時候咧。其實就係頭先講個 money in the bank，你儲夠彈藥嘅時候咧，有啲時候你就可以有嗰個力度咧，去到同佢即係自食其果，你就要有嗰個勇氣啦，亦都有嗰個睇佢年紀啦，你又唔可以轉離啦，但係即係睇到安全情況之下俾佢。譬如舉個例子，佢懶唔做功課，咁你要知道咧，原來佢唔做功課咧，應該大部分學校佢都要即係留堂或者會補翻佢咁OK，即係俾佢要 suffer 翻。當然有啲時候咧，就都未必即係好合適嘅。你可能好多即係唔滿意喎，學校可能好求其喎，有啲學校咁樣都唔定啦。咁但係背後咧就呢個就同我哋嚟緊我哋有2節啦叫做情緒教練嘅內容有關嘅，就係即係呢度邏輯後果咧，就係預先去到協議我哋有啲家庭嘅會議去講翻，而家
你有啲咩去改善，或者有啲乜嘢嘢，如果你咁做嘅時候咧，我哋就即係會俾個後果你啦。譬如舉個例子啦，即係如果你幾多點唔起身嗰日咧，你就要即係我女啊，而家即係喺紐西蘭嗰邊啦。咁咧，佢如果唔起身咧，咁我就唔會車佢翻學噶啦，佢就即係要自己行，可能係半個鐘咁樣先至翻到學校咁樣啦。咁所以呢度就考驗緊咧，有啲時候我哋要即係都要慢慢去摸索嘅，即係究竟佢幾多點唔起身，咩情況之下我先叫佢承擔後果咧，等等嘅時候咧，嗰度都係不停要調節嘅。咁但係我諗情緒教練啦，背後就係講緊當我哋要傾呢啲嘢嘅時候咧，係會有情緒出嚟嘅。咁但係我哋能夠如果好好嘅學習去聆聽即係唔係即係強權施壓啦，成日都因為記住你每一次強權施壓咧，你係耗用緊你嘅英雄銀行嘅內容嘅，就唔好即係唔好耗使所以即係唔好成日乜嘢都壓落去，咩都壓落去咧，始終有一日咧你個 account 會洗完咧就會反彈㗎啦。咁所以咧就即係我過往啦喺學校經驗咧，就係因為對好多我哋叫做衰仔啦，係嘛？我哋即係嗰啲衰仔咧，就係佢爛起嚟，你唔由佢爛嘅。即係作為老師，你即係佢可以用粗口鬧你，你唔可以用粗口鬧佢噶嘛。即係我有啲同事試過俾啲即係學生啦喺度玩啊，激到佢好嬲好嬲，佢忍唔住唔知搭咗個學生個面一下啫。咁最尾咧就係要炒埋魷啊，即係即係唔能夠繼續教書落去啦。咁所以即係我哋學咗一個技巧咧，就係我要去到好小心。我唔會俾我去溫和地，但係我堅持我嘅立場，而唔俾我學生有發難嘅機會咧，就係我能夠要好小心地去到唔 irritate 佢，即係唔講啲説話去刺激佢，但係我係 calm down 佢，但係同時間我好堅持我嘅立場啊。咁所以就呢個技巧咧，就係要去到我哋實體課嘅時候咧，就即係情緒教練嗰度先至有機會講到啦。咁但係咧，去到最尾咧，就大家俾多幾分鐘我講埋佢先啦，因為最尾個先至係最值錢嘅。唔好意思啊，我臨到最尾就係咧，去到嗰個權威啊，係啊，即係去到最尾，我哋每個家長都希望自己能夠有個自己嘅權威威信。咁但係呢度6A 就講緊咧，你真係要有權威咧，其實係需要呢度話品格嘅建立，係父母品格嘅建立。咩意思咧？就係即係如果父母係冇誠信嘅，講嘢係講一套做一套嘅，其實仔女係完全睇晒你嚇。所以點解咧？即係喺教會裏邊，我成日都話有啲即係pastor kid 啊，即係牧師嘅小朋友咧，係最反叛嘅其實背後原因就係因為即係佢啲仔女係睇晒即係有啲即係你爸爸媽媽，即係原來你講係咁講，但係你做嘅唔係咁樣噶嘛。其實佢哋係睇得晒嘅。咁所以咧，即係去到權威呢部分咧，其實最後咧係講緊呢個叫做身教，即係你係唔係你講嘅嘢同做嘅嘢一樣？咁如果唔係咧，你就即係冇權威。即係所以，即係舉個例子啊，即係譬如普京咁樣嚇，即係佢係用好有權威啊，即係權威嗰啲係即係佢權力好大咁解啫。但係佢唔係即係服嘅，啲人係唔係服嘅？但係唯有就係即係如果父母佢本身講嘅嘢同佢言行一致嘅時候咧，咁就唔同啦。咁所以最後一個練習咧，就係一個好挑戰性嘅練習，6A 嘅，我覺得係精華嚟嘅。如果你咁試嘅話咧，就請你跟住去做啦。以下係啦，就係請你咧就揾一次同阿仔女去傾，你就問下媽咪或者爸爸有乜嘢係需要改善嘅。然後咧，即係舉個例子啊，即係我啦，用翻我自己例子啦，我可能咧即係有啲時候即係好忙，咁未必陪到阿女好多。咁阿女就會覺得，咁爸爸你成日都話陪我，但係冇時間陪我喎，咁樣。咁咧你就要講出自己，即係俾阿女去到話翻你一樣嘢，你要需要改善。然後咧先至同樣同等咧，即係俾阿女去講，或者你去講翻阿女我都有呢一樣嘢想你去改善我唔知大家明唔明意思？即係家庭裏邊可能係我啦即係我同埋我太太同埋阿女，我哋而家嘅實行咧就係每個人講即係大家一齊講翻咧，喺屋企裏邊我哋一齊揾一樣嘢一齊去改善先。咁然後咧，我哋係俾權對方係可以嚼我嘅，即係可以話如果嗰樣嘢我係或者唔可以嚼啦，即係提醒我嘅。咁呢件事嘅好處咧就係其實翻去最尾，
小朋友咧喺屋企裏邊咧，好多時候都係俾家長話我要係啦，即係係啦，或者一定話唔想媽咪鬧我啦。咁其實又咁講，即係係咪一定鬧就有用咧？係咪？其實鬧都冇用嘅時候，咁就不如唔好鬧啦，係咪？咁所以用定嗰個方法去到幫佢啦，就只係咁講。咁就係但係即係個重點就係大家都係講一樣嘢。咁你就會發覺咧，譬如阿玲啊，即係你就發覺喂，原來我要去改唔鬧阿仔咧係好難，係嘛？我估計係唔容易嘅喎。即係只要特別係即係你小朋友同你叫你改嗰樣嘢啊，你就會發覺哇，原來我成日都叫小朋友改一，即係可能我哋叫佢係叫做一次過改五六樣嘢咧，係冇可能做到嘅就係。即係但係當你原來大家都焦點，我去到做好自己嘅時候咧，調翻轉你係俾緊小朋友一個榜樣。哦，媽咪為咗去到重視你嘅睇法，我都有未即係唔完美嘅地方，我都努力去到改嘅時候咧，你係做緊一個榜樣俾小朋友啊，佢都可以好努力去改，甚至你會多咗對佢嘅痛，即係嘅體諒咯，就係、哦，原來我啲壞習慣，我可能都要用5年先改到，啊或者甚至改唔到添㗎，其實可能係。咁你就多咗睇落，哇！其實阿仔佢唔係唔努力喎，佢唔係唔想改喎，因為你自己都睇到自己都好努力先至改到一丁堆嘅時候咧，你就多咗同理心，同埋多咗一個即係變成你唔係一個對立面啊，大家係一個一齊努力、一齊同行、一齊去到改善，你亦都同時間咧成為一個最好嘅即係榜樣。我媽咪失敗咗啦，我又鬧咗你啊仔，對唔住，我下次會留意努力。咁當然你都可能要承擔啲後果啊，即係原來你冇做某樣嘢嘅時候，可能你又去到承擔後果。其實你就俾咗一個好好嘅榜樣啊，係喎，阿仔當佢做咗某啲嘢嘅時候，咁佢咪學習去承擔後果咯，佢咪同你反台咯。係啦，咁所以咧就呢個我覺得係即係6A 裏邊一個好唔容易，但係好值得去到做嘅一個練習咯。係啦，咁我希望大家聽得明呢個練習咧，就係一家人去到互相去到好坦誠嘅講翻，哦呢個係我嘅缺點，我想去改，我亦都需要別人去睇我。咁你家人咧就成為一個一齊去到互相幫助彼此去到改善嘅一個團體啦。咁樣好咁樣。